好啦，翻嚟啦，好咁啊！漢永同大家咪講下嗰套超人卡通啊，係咯，孫眾要求啦，咁啊都可能都係啦，嗱今次咧就有勁多你哋熟悉嘅演員啦。點解咧？嗱，包括啦，有邊個啊？配超人嘅就係 Mark Burner 啊，Boomer 啊，就係阿 White Collar 裏邊嘅，即係做大老千嗰位，即係電視劇 White Collar 啦嘅男主角就係做老千嗰位啊。佢平時喺套劇嗰度講嘅古古惑惑，估唔到今次配音啊，幾超人喎。哦，即正經嘅，好正經，壓到都幾沉重把聲，好似比平時老咗幾年咁啦。係，好超人我個感覺。咁啊，今次嘅大反派阿 Brainiac 係邊個配啦？你估下？我點估啊？啱做完套科幻劇嘅老少少嘅主角啊！博士啊！係啦，就係個邊處博士啊，John Noble 啊！嚇，即係阿 F 檔案啊，博士配啊！係啦，再加埋出晒位嘅偵探劇 Castle 嘅兩位女主角阿 Molly 同埋阿 Senna。喂，嗰個算唔算主角啊？大佬，出個女唔算主角啊，大佬。都算嘅，起碼大部分集數都有出啦。都有頭同尾有出啊！頭同尾啦，係啦，係。我最近介紹 Castle 老豆出場嗰集，佢佔好重戲啊！俾人綁架咗去巴黎，搞到要阿 Castle 嘅老豆出關啊！哦 ，OK，真係好勁，救個孫女啊！好勁。佢老豆乜水嚟㗎？又係作家嚟。一個占士邦咁嘅人物，好慘啦，當然係。即係老嘅，但係占士邦咁。係啊，一個人走入去殲滅晒係個前 KGB 嘅恐怖分子嘅頭目嘅成隊軍隊。咁啊，Castle 咁渣嘅個女警都搞得掂佢嘅。咁佢未見過自己老豆啊嘛。OK，好啊，咁啊，介紹完嗰啲，有啲炸人啦，都係其實你都見過樣啊，不過但係原來聽落把聲就完全唔似嘅，例如Detective Brackett 嘅嗰位演員配 Louis Lane 咧，就完全唔同佢平時唔同嘅，因為平時講嘢係開朗好多嘅，呢度就唔係啦。係。哦，咁啊呢啲Supergirl 又係。以前就係即係你睇套電視劇係開心心咁嘅，咁呢度講嘢好沉鬱嘅。O K，咁啊配音咪唔應該 pop up 自己嘅，通常都係。完全係都幾切合個角色嘅，你估唔到佢哋呢班人，即係唔止做戲得，佢配音係完全係都幾專業嘅。咁佢哋全部應該都係受過正式嘅演技訓練嘅，唔係好似香港咁嘅，唔係有名就可以去配音嘅。童星出身嘅阿 Molly 都其實配得真係幾好。咁啊，好啦，快啲講下實質個故仔，大概好啦，因為要個故仔咧就係08年08至09年嘅一個古仔啦，就係 Superman Brainiac。其實成個古仔就係喺 Infinity Crisis 之後咧，超人嘅歷史重寫，又再一次重寫之後咧。就介紹翻佢一系列嘅經典嘅敵人嘅新版本啦，就係 Brainiac啦。咁 Brainiac就係大家都記得係超人裏邊嘅奸角啦。咁啊，形容下唔係個知，形容下係點樣嘅？好多種樣喎嗱。通常都係一個綠色嘅人啦，亦都後中期亦改過一個造型嘅。你話似宇宙飛龍啦。係個心口有個有個骷髏頭咁嘅嘢啊嘛，個龍頭咁嘅嘢啊，咪都大致上講嘅其實係由一個叫骷髏嘅星嚟㗎，咁嘅一個最初係機械人啦，咁後尾改版就係一個擁有心靈力量嘅外星人，咁就後尾就超人決戰之下就身體死亡，就轉移咗去機械人嘅身體啦。咁呢度再改版之後咧，就係一個係人，即係生物同科技結合嘅一個科學家，將自己進化成咁啦。咁佢嘅興趣就係收集城市。一個科學家，即係你知佢而家唔係外星人嚟嘅。
外星科學家啦嚇，一來自 Kuro 嘅一個啦嚇。咁呢套卡通片佢點樣嘅咧？成個 Terminator 啊嘛，係咯，即係又唔係綠色嘅 Terminator，即係外皮係肉咁樣，跟住但係入邊係有個骨架。佢嘅身體唔係佢其實係最本身真係人，即係生命嚟嘅，因為佢有孫嘅。哦，有仔有孫嘅 ，OK。係。哦，即係都改造咗變咗咁樣嘅佢自己。係有仔有孫嘅嗰個，但係仔同埋佢個五世孫都係中嘅，五世孫就係未來世界一個叫 Legion of Superhero 裏邊嘅領袖啦 ，Senior Five 啦。嚇？哦，咁佢有冇機械嘅咧？嗰個睇咧有咩版本啦，正式嘅版本就冇嘅，卡通版就係咯。OK，好，咁啊講翻呢套嘅卡通啦。呢套咧佢就嗱，漫畫同呢度都係一樣啦。佢嘅咧興趣就係收集唔同嘅文化啦。佢中意即係收集完一個城，去用一啲縮細啲城市就擺喺個樽度啦。咁大家記得超人嘅故事裏邊都有一個叫 Koda 嘅城，係俾佢縮細咗啦嚇，或者叫 Candle 啦，你睇下你點讀啦嚇。咁Supergirl 嗰個城，Supergirl 嗰個城叫 Argo 嚇。哦，咁係 Argo。又唔係咁啊？又唔係嘅，又唔係嗰個城。OK。Candle 就係唔係嗰個另外一樣嘢，Argo 係流浪咗喺太空啦。哦，OK。即係爆之前用個防佢超人老豆嘅細佬咧，就用一個防護罩保護住個城啦。個爆炸就將佢沖走咗。嗱，咁即係呢啲又係克里頓人嘅其他嘅城市啦，就變咗，所以就留低咗啲克里頓人冇死啊。係啦，咁Candle 就俾佢一樣係收咗喺一個樽裏邊啦。咁跟住今次佢嚟到嘅地球就係想將 Metropolis 收埋啦。咁因為俾佢收完個樽嘅時候，好多時個星球都係會趨向滅亡噶啦。佢會順手毀滅埋佢啦。咁但係即係佢就同超人解釋翻克里頓嘅毀滅就唔關佢事嘅，只不過佢知佢就即係佢 detect 到佢就毀滅，所以佢其實係有因於佢就話佢自己其實係有因於克里頓人添，因為佢保存咗佢哋嘅文化。咁當然啦，咁一場激戰之後，佢想入侵地球嘅時候，就同超人啊 Supergirl 咁打啦。當然喺漫畫版就多啲人同佢打嘅，即係成個正義聯盟都有出手嘅。咁呢度可能版權問題啦，淨係得超人同 Supergirl 啦，亦都冇 Superboy 啊、Steel 嗰啲角色出場過。咁就最後打敗佢啦，就將 Candle 即係放翻大擺咗個冰宮隔離啦。就咁簡單嘅成個故事。咁裏邊啲人有冇救翻咧？有咁喺呢個故事裏邊，其實佢除咗將 Candle 縮細之外，佢亦都將即係走去宇宙各地收集翻啲 Kryptonian 嘅，咁所以 Argo 嘅好大部分居民喺 Argo 被毀滅之前咧，都俾佢捉咗入去呢個城嘅。咁即係其實漫畫度就引入去當年嘅一個大故事咧，就係New Krypton 嘅古仔啦，人類同埋克里頓星人嘅戰鬥啦。咁但係嗰克里頓人咁放大翻住翻喺地球，咁咪個個都變晒超人？係，咪後尾咪將佢哋放翻General Zod出嚟，利用軍事技術將成個城轉咗去外太空咯。OK。咁但係呢一個卡通最後係點咧？咁係咪就係有？淨係放大晒啫。咁睇下會唔會拍埋後邊嗰兩個故事啦？即係就講呢度就冇講落去啦，已經。即係 New Krypton 同埋 War of Krypton 啦嚇，即係會唔會再拍埋佢啦？咁呢個唔知啦。呢個會唔會都係有少少即係叫做可以叫做推動下嚟一套戲咁啦？可唔可以咁講咧？都唔同，因為而家個 continuity 就又改咗，呢啲故事又當冇發生過㗎啦。咁呢個當然，但係即係
因為嚟緊一套電影啊嘛，咁你有套卡通做係咪又會即係有啲推動？都會嘅，同埋佢 by the way 佢又會出埋 game 嘅呢個古仔。係，我有埋 game 添 ，OK。咁因為近呢幾個月都幾多 DC 嘅 game 啦，即係變咗即係 God Among Us 直頭乜嘢平台都出晒啦，由 PSP 到 iPhone 都有。我覺得佢都係幫到超人做細嘅咯，我感覺上。睇翻個 game， 有人將成個 game 嘅古仔嗰部分輯出嚟擺落 YouTube 都畫得幾靚嘅。即係變咗成個CG 做嘅卡通電影咁啦。咁啊馬仔覺得點咧？呢套超人呢套卡通？啊？阿馬仔覺得如何咧？個樣同平時有啲唔同啊，今次畫到個超人。長面啲啊！長啲好過之前嗰幾套畫到變咗真係卡通樣圓碌碌咁嘅。但係個面長得滯，我少有咗嗰次尼古拉斯基治嘅後生版啊，只有頭髮版嘅。係尼古拉斯基治嗰個超人嘅造型，你睇過嘛？嚇親你嘅喎。唔好似陳恩健版就得啦。有網站 post 過嗰陣時，佢嗰啲畫出嚟嗰啲造型圖啊，哇！件衫核突到嚇死你啊！咁佢呢度唔買，佢呢度正常超人衫啫。不過面長咗，比平時要，因為本身平時睇開即係動畫版個超人個面冇咁長啊嘛。即係唔係尖長，係好似係拉長咗，反而個 Louis Lane 就變咗四方嘅。Louis Lane 反而變咗四方咁恐怖。係啊。即係啲造型其實就幾怪，好似有少少搞笑卡通咁嘅。唔係嘛？OK 好，咁呢個就係咯，咁啊接續就係應該係超人電影啦，係咪？即係再大個個盒個面都幾靚嘅，嗰幅CG 彩繪嘅。係啦，咁呢套戲喺邊度可以睇到啊？呢個係除咗各大網其實。如果大家有玩手機軟件嘅快播啊、風行電影網啊嗰啲，全部都睇到。除咗呢啲之外，係咪 HMV 都有售咧？想問下。未有，下個禮拜先有嘅啫。有啊！哎呀，咁啊真係失敗啊，大佬！其實都好似一段時間噶咯喎。冇嘅，唔係出咗2個禮拜嘅。哦，即係佢都未有。OK，咁啊個睇晒啦，個已經喺網上。不過而家接手咗之後，好似依方面就慢咗或者少咗咯。係啦。好啦，咁呢個就係咪下一個超人就係應該講超人套戲噶啦，係咪？如果係咁，下一套我唔 sure 套戲會出先定 Flashpoint 出先。哦，即係有機會有 Flashpoint 嘅卡通。翻嘅卡通版好似都係6、7月到，唔知邊個出先啊 ？OK， 即係都係。當然裏邊就冇 Superman 個角色啦。Superman 變咗好瘦嘅一個叫實驗品0號啦。有冇搞錯？係第一出場咧，吸收太陽能就打低晒神奇女俠同潛水俠嘅軍隊啦。咁佢吸完太陽能會變翻大隻嘅？都係瘦。咁瘦？哦，咁奇怪嘅。喂，佢俾政府困住啊嘛，抽 DNA 做咗打咗落去一個美軍度，就咁嗰個當然係癲咗啊！咁即係佢根本唔係超人嚟嘅。唔係，佢係超人，佢一出世就俾人發現佢嘅力量就俾人困住咗，不見天日啦。咁啊，淨係抽佢血要嚟做啲強化士兵咯。你意思嗰個瘦嗰個係超人嚟嘅？真係？真係超人嚟嘅？係個故事裏邊係當然唔係叫 Clark Kent 啦。即係唔同咗嘅嗰個歷史。成個歷史因為Flashpoint 成個故事就係歷史改變啊嘛，咁因為一件事，神奇女俠潛水俠，即係阿蘭迪斯嘅一個使者俾樂園島嘅人殺死咗，所以就阿蘭迪斯同樂園島開戰，就引到全世界都大戰咯，即係歐洲就俾神奇女俠嘅軍隊佔領咗啊！咁中間同外界又俾潛水俠嘅阿蘭迪斯軍隊隔絕咗，咁成個世界唔同晒咯。咁美軍又捉咗嚟到地球嘅超人去做試驗，真係
做自己嘅強化人咯。咁即係從來冇發生過呢個正義聯盟嘅歷史咯，真係。好嘅嚇。咁蝙蝠俠咧，蝙蝠俠去咗邊咧？蝙蝠俠就 Bruce Wayne 死咗，所以蝙蝠俠就係佢老豆係啊，係佢老豆做蝙蝠俠。OK，係啊。OK，好。咁呢個都有趣嘅故事，咁到時睇下到底呢個會早過超人到電影出啊，定係超人出先啦？係啊，都就多，但係睇下邊前後咯，因為卡通片一向卡通片嘅出嘅時間其實就唔係真係咁準嘅。係。咁佢都要真係要睇水溫啦嚇，咁你超人冇得講噶啦，一定係設定嗰個時間做啦，咁啊。OK，好，咁啊追下啦，到底 Flashpoint 先啦，定係 Superman 個真人版先啦？係。好啦，咁啊，我翻兜翻頭先講翻嗰套The Colony 啊，稍微講下啫，因為咧呢套 The Colony 咧就之前同大家介紹過啦，係一套我就話係邊個主演啊？我話係 Morpheus 啊。Morpheus 即係阿 Matrix 入邊嗰個 Morpheus 咧，即係個黑鬼咧，即係教阿奇洛李維斯打功夫嗰個咧。而家有冇咁肥啊？中間嗰陣時候咪變咗魔肥人嘅你話？係啦，冇魔肥人嗰陣咁肥，瘦翻啲，又瘦翻啲。即係都冇做 CSI 嗰個阿博士咁肥啦嚇。冇咁肥，而家好翻啲，但係都冇嗰時 Matrix 咁爛，冇辦法，因為同埋都老啊，開始有啲。但係 anyway 唔係喎，我都覺得 OK 嘅佢。但係最弊就係咧，我哋一路都以為佢係主角係咪？即係睇啲畫頭好睇咩？但係原來咧做一段到就死咗啦。哇！嗱，跟住嗰個我哋一路見過一齊嗰另外嗰個鬍鬚仔咧，即係其實後生仔嚟嘅，不過佢即係留晒鬚啫，因為佢就已經係類似即係佢其實唔係末日嚟嘅，原來佢係講個地球又係無辜辜咁，即係開始落雪就冇停過，即係變咗冰河時期咁樣，你當翻去係啦咁樣嘅啫。咁我唔記得佢都唔係好遠未來嘅，其實都係20唔記得，都唔係好遠啦，唔記得咗幾耐啊？好似係咪3幾年係嘛？我唔記得係咪啦，係啦。咁跟住佢就啲人咧就其實嗰啲人都唔係呢啲普通人嚟嘅，佢哋揾到嗰啲一啲設施咧就住咗入邊咁解嘅啫，即係霸咗嚟住，即係好似你睇嗰啲喪屍片嗰啲都係咁噶，即係我揾到邊度住邊度咯，係咪？揾到監獄咪住監獄咯，即係咁。咁佢哋就咁有冇啲咩異變怪獸啊咁嗰啲嘅嘢去襲擊佢哋㗎？我就梗係覺得係應該有啦，但係結果係冇嘅。咁結果咧就有一班異變心理變態，就有班食人族啊，竟然就原來咧周圍就走去即係入侵呢啲咁嘅 colony 咧就食人嘅咁樣嘅。咁主要就講呢啲食人族咧就或者咁講啦，我簡單講個朗咧就係初就係講阿魔肥人咧就其實就係嗰個佢哋嗰個 colony 嘅領袖啦，算係。咁但係下邊當然有啲人就成日想即係唔服佢嘅 ，OK，即係有啲比較衰啲嘅。咁咧裏邊就個男主角咧就以前就僆仔一陣咧就即係嗰個雪暴冇停咗之後，佢啲屋企人死晒啦，佢就話即係摸到嚟呢個地方就住落嚟。咁跟住佢裏邊呢班人咧就OK 過佢哋嗰度，咁周圍啲人都話冇嘢食，但係佢呢度有嘢食嘅，因為佢呢度咧裏邊有好多唔同嘅植物嘅種子喺度啊。咁同埋佢哋成日收集，即係佢喺度種嘢啊嘛，咁亦都收集咗好多種子嘅。咁所以佢哋呢度基本上咧係可以嘅，算係生活算係咁噶。咁但唔係話真係好富足啦，但起碼都唔至於會餓得死。好啦，咁但係裏邊咧奇怪就係佢哋話咧有一啲流行病嘅，即係類似我唔知係咪沙士定咩。咁總之佢哋話有咗就唔會好嘅。咁總之啲人打個乞嗤咧就會韞咗入去隔離室度。咁啊都多數都冇命㗎啦。咁如果佢都唔好翻咧，佢哋有兩個選擇嘅，一係咧就走，即係走啊離開呢度；一係咧就死。咁有啲人可能寧願死㗎嘛，因為你唔好諗啊，出邊係大風雪㗎喎，長期喎，你去邊咧？其實你都係死嘅啫，講真，係咪？都係去死嘅啫。咁啊，所以就即係佢有選擇。咁但係咧嗰個有個即係唔係領袖，就後尾就揸到 fit 嘅。OK，因為阿魔肥人死咗嘛。咁嗰個咧就唔理啲規矩嘅，即係如果嗰啲人有病，佢就射死，即係打死佢開槍。咁所以個男主角就唔係好服佢啊。咁但係後尾個男主角哋就收到，即係話呢個 colony 收到咧隔離個 colony 一啲嘅信號喎。咁結果魔肥人就帶隊咧就想過去睇下點，但係佢唔係話帶好多啊，帶多2個人，即係3個人一個小隊咁嘅啫。咁結果嗰個 suppose 係男主角啦，即係後來冇死嗰個男主角叫做，就同埋另一個僆仔就跟咗去。咁結果過咗去嗰度咧，就發覺嗰度啲人唔知去晒邊喎。咁後尾就喺個密室裏邊就揾咗一個即係叫做生還者。咁但係嗰個人又支吾以對咁啦。咁佢淨係話就匿喺呢度就最安全啦，最緊要閂翻嗰度過門咁樣。咁但係佢哋又唔鬼理佢，初仲想帶佢走。咁但係後尾就發覺其實真相係咩咧？就原來佢哋係俾一班嘅啲咁嘅食人族咧就入侵。
咁你啲食人族你唔好以為紅翻嚟喎，其實佢都係有武器有剩嘅啫，其實都係人嚟嘅，不過佢哋冇嘢食都要食人咁啦，你當下。咁個領袖就怪啲啦，神高神大，但係咧啲牙就尖嘅，唔知點解。大佬我以為睇緊喪屍片啊，咪睇緊僵屍片嗱，咁啊冇理由啦，人類嚟嘅啫嘛，應該係啦。咁佢哋都後尾就走啦，咁因為嗰個人同佢哋霸到啊，有條橋嘅，有嘅。咁結果摩肥人就炸咗條橋啦，就即係類似就犧牲咗啦嚇。咁令到你唔想過去，但係後尾就結果啲人亦都過到嘅，因為其實下邊嗰啲水都結晒冰噶嘛。咁我最多咪爬落去爬上去咁啦。嗰班人都唔係好，即係都幾瘋狂啊！嗰班人都少少近乎野獸㗎啦，啲即係開始啊！即係你當又係好似你睇嗰啲即係好似嗰時咩咁咧，即係阿 Max 咁咧，咁啊有啲人好癲嘅，即係啲人都近乎瘋狂啫，好似睇北斗之拳咁啫嘛。即係嗰啲人係人嚟嘅，但係咧佢哋係瘋狂狀態㗎啦，去到 OK。咁後尾嗰啲人咧就真係過到嚟就入侵咗佢哋個 colony，咁最尾就後來就唔好理啦，冇魔肥人之後就咁如果就男主角就同你即一個同你展開大戰，結果都係搞掂咗佢哋嘅，咁但係可惜就佢哋個 colony 就被燒毀啊，咁但係咧原來點解嗰啲人會入侵嘅咧？原來對面個 colony 嗰時嗰個即係個生還者就同佢哋講話，佢哋收到一則嘅信號啊，就係話咧。唔知向北定邊度有一個地方就話嗰度係風和日麗喎，即係冇雪暴嘅。咁佢哋以前就不嬲都聽人咁講，但係佢哋就唔信嘅，即係覺得係神話嚟。咁就佢哋話係真嘅。咁但係咧呢啲人就因為佢哋出咗去揾呢個地方嘅時候咧，就即可能跟啲腳印係咩啦，就 track 到佢哋呢度啊，就嚟咗度，即係食晒你咁咯。咁樣嘅。咁其實我都好奇怪啊！你周圍都嘭嘭聲風咁仲要落雪。講真啦，唔使半個鐘，你啲腳就冇晒啦，係咪應該？唔使10分鐘都冇晒啊！如果佢咁大風，咁就係其實就唔知佢點解仲會 track 得到啦，唔清楚。不過可能佢有時停嘅嗰啲風雪，佢唔係成日都有咁就。anyway 咁總之就係一套大概嗰啲咁嘅故事啦。咁啊其實都幾悶，同埋都唔係幾好睇嘅。老實講句，都唔係好建議大家北美朋友去睇啊。OK 咁係咪真係講廢話？啱一輪咁唔係嘅，咁我都要講俾你聽噶嘛，係咪？咁最冇癮就原來魔肥人係即係唔係主角嚟嘅，原來咁樣 OK。即係呢個你熟悉嘅人係只不過係過場嘅啫。即係我覺得起碼佢都會唔會捱耐啲先至，即係好似。即係你好似阿柯柏文咁，你交個指揮俾你嗰個人，你都唔好咁快啊，係咪先？即係咁係。咁 anyway 咁，如果大家有興趣可以睇下嘅 OK。咁但係咧呢套就講呢啲咁嘅，即係叫做地球突然間唔知點解變翻做冰河期咁嘅故仔。嚟緊有另一套又係類似係咁咧，但係就反而好值得大家期待喎。咁我反而想介紹呢套俾大家。咁咧就係之前咧拍過呢個嘅寒流怪客嘅呢個馮俊豪導演咧，就嚟緊嗰時我哋講過啦，有一套叫做《雪國列車》啊。Snowmap Pierces 時下咁樣嘅嘢啦，係啊，咁其實咧就有個叫做teaser 又好咩都好啦，但係講韓文嘅 OK，咁中間你會睇到佢哋中間拍攝嘅狀態啊嗰啲咁嘅嘢嘅喎，即係其實都唔可以講係 teaser，因為佢唔係影個戲入邊啊嘛，佢影佢拍攝嘅，咁一陣可以 keep 俾大家望下，咁呢個就反而睇咧真係有好多，即係今日荷里活片嚟㗎，大家唔好以為呢度韓國片啊，即係佢即係佢做導演啫。阿馮俊豪，但係其實呢套荷里活片，咁主角係邊個咧？就係阿美國隊長啊，係啦，咁所以大家有信心啊！呢套應該係咪？咁同埋韓流怪當時都拍得唔錯嘅一套嘢。咁呢套就會科幻啦，因為佢哋就係坐喺一架列車入邊，咁當然個列車就怪啲嘅啦，梗係唔係正常嗰啲火車嚟嘅，即係就有電沙有成咁。但係嗰個世界咧已經周圍都係咁樣冰封晒嗰個世界。咁當然實質講乜我唔知啊。咁裏邊好似都係有啲異變生物嘅，好似嚇。咁啊呢套就都有翻韓流怪嗰個靚妹啊，嗰個叫做咩高雅星啊，當然而家唔靚妹嘅啦，即係嗰時係靚妹啫。咁而家係少女咁樣當，不過唔係靚女嚟啊，同大家講嘅，個樣都幾兇狠嘅嚇。咁但係喺呢啲咁嘅戲，呢啲咁嘅咁浩瀚世界裏邊咧，咁啲主角當然都係唔會青靚白淨啦。即係今次係美國隊長，平時睇美國隊長青靚白淨㗎，咁啊呢個唔係嘅，鬍鬚核突嘅，係啊，即係唔係好乾淨，即係你唔認得係佢嚟㗎，定係啊。咁但係其實係即係美國隊長個演員做翻啦 ，Chris 做翻，係啊。咁呢套就好值得大家即係留意咯，嚟緊嘅話，係啦。我呢套呢個古仔先講2031年佢講個古仔 ，OK。咁同埋原來係一個法國漫畫改編嘅 ，OK。故事係法國人即係畫嘅漫畫嚟嘅，咁係只不過導演係揾韓國導演解啫，係啦。咁啊，我呢套好有信心同埋好期待咯，係咯。咁啊，如果以同一個主題係講
冰聽個封世界就應該好啲嘅。好多好多，唔係即係其實冰封世界好睇㗎，你拍得好唔好睇啫嘛？咁你就冰唔好睇咩？好睇，因為嗰個冰封嘅世界其實好危險㗎嘛。即係頭先我哋傾偈都講過啦，同阿馬仔係嘛？嗯。阿馬仔講下咁啊，其實冰封有咩咁好睇咧？其實即係點解冰封好睇咧？哦，唔係因為其實都係好，即係一響即係室外嘅地方，其實就變咗會死啦。咁佢要揾方法求生啦。咁會變好緊張啊！劇情要係啦，呢個同你沙漠或者同你流落咗浸咗普通荒島係唔同嘅，因為出去咪出去咯，係咪先？咁啊嗰啲地方，但係你講凍咧，凍到咁嘅程度喎，仲要大佬，即係好似南北極咁喎，凍到大佬。咁你一出去，我諗你唔使10分鐘就凍死咗啦，大佬。如果你唔夠設備或者咩嘅話，係咪？即係邊有得生啊？你嗰時你睇對冰都幾得人驚，睇即係第一舊嗰套咧，尤其是佢比較突顯到嗰個凍嗰個情況噶嘛。即係睇下 Kurt Russell 定凍到僵咁滯啊！一陣間已經係咯，係啊，即係你咁你個人怎行出去已經係一個好大嘅危險啊！唔好話有冇怪獸有冇食人族，本身個環境已經好危險，咁啊同埋好難生存嘅。咁變咗，但係呢套 Colony 就拍唔到出嚟咯。其實即係好似冇嘢咁嘅，佢哋行出去啲冰天雪地好似都唔使點着好重型嘅即係嘅防寒嘅衣服㗎。咁你咪唔係咁有說服力咯，係咪？呢方面係表現咁咪全部呢塊地底啊！表現唔到出，佢唔係地底嚟嘅喎，即係佢當然佢有地底一部分，但係佢嗰座嘢地面都有嘢嘅，即係你見到好似個 building 咁樣嘅咯，係。多得好似 Winnipeg 咁啊嘛？嗱總之佢打開道門，佢哋都唔會覺得肥肥聲風快啲閂翻去，咁唔會啦，一定閂翻去啦，係嘛？你啲咁嘅天氣係嘛？即係唔係好似㗎？其實喺嗰樣嘢上面做得係咯，咁可能即係嚟緊睇下呢個雪國列車啊，出唔到咯，即係咩啊？即係突出唔到個主題個，即係周圍個環境你覺得危險又係做唔到個效果喎，已經係。你睇當年帝國反擊戰啦，啲人凍到口水鼻涕啦，係咪？打嗰啲台睇嗰陣，係咪先？即係點會冇嘢？其實佢哋話嗰啲口水鼻涕唔係特技化妝，係真係凍到咁，冇化妝嘅大佬。阿碌地話真係凍到咁嘅樣啊，真係堅嘅口水鼻涕，大佬。咁所以你話點會打個乞嗤去隔離？你打個乞嗤就去隔離，咁啊轉頭咪成個高人片係入晒去隔離，即係隔離室啊！即係容乜易會打乞嗤啊？你啲咁樣嘅唔係你直頭本身喺出邊翻嚟咁入到去室內咁都有啲鼻水咁又話佢病咁又去隔離咯。係咯，冇啊！佢哋冇鼻水㗎，係冇嘢㗎，完全你唔覺得有溫差㗎，咁你咪唔得咯，係咪？即係呢樣嘢咪係咯。不過佢可能佢主題都唔係呢度啦，但係你用得個雪國咁嘅地方嚟包裝，就冇理由冇喺呢方面去乜嘢啊嘛。即係唔係？除非你呢個即係簡單嚟講，所以除非你講呢個雪國係嗰種即係奇幻故事嗰種，就係靚嗰種就冇得講啦。嗰啲啊通常都唔會強調佢凍到隻狗咁嘅，係啦，係靚嘅啫。佢呢個求生啊嘛，呢套嘢係呢度係求生同埋講呢啲浩瀚嘅嘢嘛，咁應該呢樣嘢特別要強調添啦，係咪？咁佢又反而唔係非常嘅強調嘅啫，即係佢哋好似好適應下嘅，即係對嗰個即係嗰個所謂雪呢樣嘢係啦。咁啊唔知啦 ，anyway 啦，咁呢套我就唔推薦啦，就 Colony OK 北美朋友其實可以睇到嘅，其實上畫已經上咗畫。咁啊，但係咧嚟緊嗰套嘅雪國列車咧就非常期待啦。咁一陣 Q 嘅話就俾大家望下先。好啦。好，咁啊講大樣咯喎。好啦，咁啊有咩其他嘢想講下？有冇？話 Transformer 啊嘛。好啦，好講 Transformer 係咪？OK，好 Transformer 咁啊嚟緊。哦，原來咧就話有套都唔知係咪卡通定電視卡通定唔係啊？馬仔話其實可能唔係電視卡通嚟嘅。可能係就係啲用啲碟入邊咁樣有宣傳咁咯。即係意思會係點咧？即係啲玩具咁樣。唔係喺啲雜誌嗰度會有啲碟噶嘛？OK，即係直接係 DVD 嚟嘅。係啊。咁奇怪啊 ！OK，即係唔係電視卡通嚟嘅。OK，好，咁呢套叫咩咧？佢叫參成合體 Transformer 高係 GO 高，真係 GO 英文高，係參成合體。嗱，咁呢套嘢咩咁特別？咪繼續日本仔版 Transformer 係嘛咁樣？咁原來今次咧，佢哋話最特別嘅地方咧，就係玩咗3合體之後咧，再可以幾變換。咁啊，即係玩3-1萬能俠，冇錯，就係玩3-1萬能俠嘅。咁3萬就你通常得一個3-1萬能俠係咁嘅啫。佢你發覺呢度唔係喎，起碼嗰個即係嗰個叫做主角同敵對嗰邊啦，我估係敵對啦，都係玩3合體嘅喎。
咁主角嗰邊咧就主要係啲交通工具嚟嘅，即係佢本身已經唔係淨係車嘅，即係佢車啊飛機都有嘅。咁而嗰邊另外嗰邊叫佢做敵對先啦嚇，即係對手啦或者叫做嗰邊咧就係生物嚟嘅，即係啲機械生物嚟嘅，即係例如啲係咪？敵人就生物，呢個沿用翻之前嗰條橋啊，真係。唔係嘅，佢呢個咧其實咧係話係由呢個美國而家嗰套嘅 Transformers Prime，因為而家已經做到第3個 season，就係做到咩 Beast Hunters 嗰樣嘢度演變過嚟喎。佢哋話咧其實有某啲角色咧係直接由嗰邊個玩具咧改頭換面咁轉過嚟用嘅，但係就唔係主角機咯，主角機就應該係重新設計嘅，因為都幾日本下嘅，係咪啊？馬比較過係咪？係應該一主嗰啲又完全個樣係似日本嗰啲勇者嗰啲咁嘅。冇錯，個頭好大個刀咁樣個官咁樣嘅，係啊。係啊，跟啲樣又唔係即係好似美國啲咁有嘴咁，佢係好似即係全部似勇者咁戴咗啲罩咁啊。係啊。咁幾得意啊！咁其實攞翻嗰個角色翻嚟都係個頭會轉嘅喎，轉翻似日本嗰邊啲樣啊。即係個玩具版嗰啲，不嬲日本版啲 Transformer 都好高大嘅。即係佢淨改咗個頭係咪個頭？即係就算喺美版入邊有嘅角色，佢過到嚟個頭都會改咗。O.K. 即係其實就玩具有共通嘅故事啦，其實另一個角色嚟嘅。係美版差唔多2頭4頭身咁滯喎，咁呢度點咧？唔係啊，咩碎咗都唔係正常比例。正常。CG 嗰套喎。CG 嗰度得。係啊，Prime 嗰度正常比例嘅高嘅係咯。嗱咁佢好奇怪咧，嗰度而家做到除咗狂派、博派，即係中間係咪多咗一紮就係呢啲咁嘅所謂即係野獸派咁上嘅嘢？真係唔知佢，但係就有啲僆仔咁跟住佢機械咯，又係。咪即係我講鬼佬嗰套啊，咪多咗嗰啲野獸派咯，係咪？有啲咩雙頭龍啊，咩嗰啲咁嘅嘢噶嘛，係咪？係，佢係美版嗰度係佢後期，即係開頭就係捧佢哋狂派、國派、阿麥加登、柯柏咁，係之後呢度咁咪多咗啲類似係全部變啲野獸啊、飛龍嗰啲咁嘅嘢。咁似乎今次呢啲敵對嗰邊嗰啲野獸就似係有啲用咗嗰啲設計攞過嚟啦，係嘛？係應該就會係攞咗啲咁樣擺翻落去啲角色度。係啦，但係佢都識三合體嘅喎。唔係個主，我唔知係咪就係得個主角，即係好嗰邊同壞嗰邊嗰個係重新設計佢三合體咁，但係其他又應該有啲其他角色就係應該攞翻嗰啲咁擺落去嘅啫。即係可能得兩個大佬係識得三合體，其他嗰啲就可能單頭嘅。係啊。明白。O.K. 咁啊，等，因為而家都唔係好清楚，因為都係見到有啲少少資料啦，同埋有啲係玩具啦，有啲係畫出嚟咁一幅嘢嘅啫。不過今次咧好奇怪就係佢本身個身咧就唔係即係就咁金屬畫呢個係好多機器喺上面好複雜嘅，係啦，即係唔係太中意係嘛個 texture 好似即係太多機械感。咁我懷疑佢就因為佢要三合體，仲要三變形啊，咁嘅原因咧，所以佢哋其實可能會即係反嚟反去，可能根本嗰個本來係佢機械嗰陣個裏邊內籠啊，咁所以可能見到啲機器咁嘛，我懷疑係咁。係啊。係啊，咁佢其實真係似勇者一個，其中佢好變咗3個，其中一個警車嘅。係啊。哦。但係暫時就見唔到有個即係似翻柯柏文嘅嘢咯，冇咯，係咯。見唔到應該就呢度無端唔係柯柏文嘅。甚至乎呢度唔係狂派博派添啊，可能。係啊，好奇怪。因為佢都冇嗰啲標誌或者咩咁樣掃出嚟冇。係啦，當然啦，詳情佢都未知。咁呢個可能要去到6月啊、7月到啦，就會即係比較清楚啲啦，會唔會咧？時再留意下咯。係啦，不過咧佢哋話即係三合體同三變化呢樣嘢就係新玩落去 Transformers 咁樣。但係呢樣嘢咁容易就可以攞嚟用嘅咩？其實我知道31嗰邊都係其實有去管制呢樣嘢嘅喎。即係唔係話你好容易就可以玩呢個三合體三變化嘅，即係其實有時會 conflict 到佢嗰個31嗰樣嘢㗎，係啊，因為之前我以為即係唔係啊，好多嗰啲 game 都有啦，係咪咩嘅 PX 啊咩都玩過，原來嗰條嘅 PX 係同佢哋有協議㗎，即係大家有俾佢 approve 過㗎，即係唔係話佢自己可以就咁就整個咩三合嗰三變嘅嘢㗎。係啊，咁唔知喎，咁創性嗰啲都係類似咁樣咁大嘅。創性都係啦，不過可能佢哋係有即係有協議過嘅，大家可能係。係啊，唔知啊，唔清楚啊，係咯。咁所以就不過咁佢呢個有協議都唔出奇嘅，咁啊即係其實就即係但係嗰個橋其實原來都唔係話任用嘅咯，即係意思係咯。
即係可能佢個外形完全唔似咪 OK 咯，而家唔知記乜嘅 PS 嘅個 game 其實嗰就幾似嗰時機動戰艦入邊嗰隻嘢噶嘛。同埋都幾有3-1嗰個影子嘅，咁可能呢一套佢雖然玩3變化三合體，但係佢唔似3-1噶嘛，咁可能咁啊 OK 咯，即係最少佢都唔係3部飛機合埋啫，最少係咪？係咯。哦，唔係，兩架，一架警車，一架飛機嘅，再一架好似類似唔知消防車定咩咁。同埋佢係機械人嚟噶嘛，佢平時係個細機械人嚟噶嘛，係咯。哦，可以變到機械啦，每個都。即係冇咁同先啦，係啦，起碼個元素上係咯，咁可能就 OK 咯，咁樣就係咯。Anyway， 咁都 OK 嘅，有啲新嘅 Transformer 嘢啦，又 OK。咁啊睇下今次大家頂唔頂得順啦，不過通常大家都頂唔順嘅，啲日版通常調翻轉啦。哦，日版係難頂啲嘅，變咁講。日版其實基本上都完全改到變咗勇者。之前嗰啲 Transformer 佢又未至於嘅，但係怪嘅咯，通常都係變咗。咪一個日版多數都係揾個僆仔做主角嘛。係啦。即係勇者嘅元素咯，又係啲。係咯，即係其實外國雖然幾版呢幾套，例如頭先嘅 Prime 啊，同埋又將會新一季嘅Rescue Board 啊，又小而向得滯喎。哦，係啊，會小而向啊，係啊，呢個都係一個問題嚟嘅，係。因為鬼佬 Transformer 其實就算呢個 Prime 都係啦，個古仔其實唔細路仔㗎，都幾 serious 同幾黑暗嘅其實。Prime 冇啲咯，但係另外一套 Rescue Board 就好超小而向啊！如果鬼佬嗰邊就咩啊 Rescue Board 係鬼佬嘅咩 ？Rescue Board 係日本㗎嘛？係咩？哦，唔係，所以我覺得美版嗰啲變形金剛就係，就算佢係小而向，但係佢久不久會出一套比較即係比較認真啲嘅，唔會咁即係咁低年齡向嗰啲。係咁樣係，即係佢唔。但係日本有次都低年齡向，冇次係會即係做翻大個啲咁咯，次次都係個細路仔咯，唔會變。都係超低年向嘅。鬼佬嗰個故事會寫得好啲。係。即係其實係產品向嘅，其實日本係。咁反而變形金剛嚟講，日本嗰啲我頂啲嘅。係啦，調轉咗㗎，唔知點解。因為平時一定係日本卡通正啲，就變形咁啊，真係未必，真係未必。咁你睇翻中古嗰啲啊，Beast Wars嗰啲，其實有個古雖然畫得好核突，但係個古仔其實寫得幾好嘅。美國嗰邊嘅。係啊。咁啦 ，OK，咁呢個仲有冇補充？差唔多啦。差唔多啦，係嘛？好啦，咁啊又要講下第二啲咯。復仇者啦，又有新。又流出根據個編劇做嘅一篇訪問啦，有啲新角色會流出啦。有咩咧？Scarlet Witch 會出場啦。咁另外仲話漫畫裏邊另外一個角色都會出場，不過就賣個關子先。咁但係一路估Thanos大壞人 Thanos 會唔會出場？佢話暫時應該唔會啊，會留翻俾 Thanos，會留翻俾 Guardians of Galaxy 喎。係啦，即係上次最尾喺度即係做大佬嗰個係咪？哦，藍色樣喎，星人。係啊。係會神嚟嘅。呢個上次講咗啦，呢個唔會喺下一集做大佬。留翻俾 Guardians of Galaxy。講咗啦。喂，你想話嗰個咩 Scarlet Witch 佢咁嘅介紹下？Scarlet Witch 唔係Magneto 嘅女咯。係。哦 ，OK。Wanda 咁佢個力量就 Hex Power 啊，即係簡單嚟講係不幸嘅力量啦，即係啲嘢你擺落去，佢會完全改變晒，成為另外一種嘢啦。佢可以將佢。哦。OK。例如個女。點解激光得射翻轉頭啊咁之類啦嚇。但係個時間吻合咩？同佢而家嗰個，不過佢又同 X-Men 又冇點樣冇關係喎。佢本身冇 X-Men 嘅。佢冇 X-Men 咁冇關係啦。咁佢係一個角色啫，唔需要一定要交代 Magneto 個女咁。呢個只係佢個身份啫，同佢個力量或者個故事冇乜關係嘅。佢連講呢個身份可能都唔講呢，我懷疑佢。唔知佢嘅男朋友Power Man 會唔會出場啊？唔係 sorry Will Simon 會唔會出場啊？係點解咧？點解咁講咧？點解咁講？
有佢可能會擺埋佢出 Wonder Man 出場㗎啦，咁啊。OK。咁啊，暫時未知嘅。佢話會有兩個漫畫裏邊嘅角色新加落去啊，咁啊，暫時俾住阿 Scarlet Witch聽先咯。佢哋。嗱，咁我講翻個近啲嘅咯喎，咁近啲當然應該係狼人啦，係嘛？因為狼人咧又啱又有個短啲嘅預告又抌咗出嚟，咁但係呢個預告又見到啲新啲嘢喎，咁起碼就見到呢個銀甲武士個即係打個樣係點啦？錯啲咯個造型係。點樣嘅咧？其實就哇，原來好高嘅喎，原來唔係好似阿 Wolverine 咁嘅高度啦。雖然 Wolverine 我哋成日話好矮，但係呢套戲入邊佢唔係噶嘛，正常人咁高噶嘛。咁你嗰隻嘢高佢成大截嘅喎，淨係。咁就我切裝甲喎，冇錯啦，我覺得根本哇乜即係又係好似嗰啲 Iron Man 大裝甲服嘅感覺啦，即係完全唔係話就咁枕一條友着住件武士甲咁簡單。可能佢呢度都唔係太一樣嘅，同公仔書裏邊嗰啲。我淨覺得強化服嚟嘅，嗰件大到連機械人嚟嘅，可以講係咯。嗰個人會冇異能啊，其實根本就。咁真係唔知喎，呢個就。即係變咗係隻科技咁，有件甲同佢打咁啫。即係漫畫度就有嘅，不過呢度可能改到變咗揸住個盔甲啦。係啦，可能即係 Iron Man 裝嚟嘅啫，其實只不過係。可能係 Iron Man，你記得 Iron Man 日本版嗰度最尾出嗰兩個日本武士機械人啦，都係高佢哋好多㗎。哦，係喎，有啲似嗰樣嘢多啲喎，係喎。係咯，類似係咁咯。咁啊，主要都係見到呢個啦。咁但係嗰個畫頭一陣 keep 俾大家睇下，咁就都 OK 嘅。即係佢影啲嘢唔係好同㗎，同之前嗰個直情係雖然短啲，但係完全唔同嘅影啲嘢。咁大家又可以睇到咯，係咯。咁啊，疑似同個女 kiss 嗰陣，就唔知點樣突然間轉頭又變咗嗰個鬼婆咧，即係嗰個所謂係咪嗰個叫咩啊？咪九頭蛇夫人係嘛？我都唔知啊，係咯，我都唔知邊個係嗰個，因為佢反正係易容㗎嘛，你真係唔知佢幾時係佢嘅，係都幾恐怖，係咯。佢會變形，佢會易容啊，咁冇計啊。我呃你都得咁樣，係咯。咁啊，但係真係易容喎，咁咪變身喎，唔係阿妖后咁喎。咁你講易容有啲誇啲，即係雷朋咁嗰啲變乜都得㗎嘛。咁即係如果你講得誇張嗰陣，咁。我唔會好似以前無線電視劇嚟陸小鳳咁搣個面具由阿關聰變咗盧海鵬係嘛？我諗佢男人變女人，女人變男人都仲得。即係如果佢誇張嗰種易容技術嘅話，係咯。咁啊 OK。你見呢度都唔係好正常嗰種易容技術嚟㗎啦，係即係嚇。雖然佢唔係超能力嚟嘅，不過即係佢可能個科技好高㗎咯，或者咁講係。啲骨攞變埋喎。咁啊唔知啊呢個係咯。咁啊總之要阿諾舒華辛力加嗰套嘅 Total Recall 嗰個真係機械人咁嘅易容喎。咁佢變個大肥婆咧，仲講得通嘅，係咯。呢個日本妹變鬼婆身形喎。唔知啊，係可能咁啊殺通嘅好簡單。可能佢根本真身係男人都得，係咯。唔知啊，咁我唔知啦。咁呢度但係呢個畫頭大家要一定睇一睇先，係啦。咁啊會見到呢個銀武士嘅即係樣啦，係啦。係啦。咁樣係嗱，咁啊除咗呢個之外，咁啊有個都係又係 X-Men 嘅。咁啊要講下呢個 X-Men 呢個 Days of Future Past 咧。哇！睇到嗰個新呢個人名表咧，哇！原來勁多呢個舊即係老版啊嘅 X-Men 啲人會翻晒嚟做咁滯喎，幾乎。如果講佢要飛翻去唔同嘅年代，由60年代即係飛翻去80年，由2013年飛翻去80年代咁應該會咁嘅。咁啊呢度咧主要就係以前我哋見過嘅嗰幾套舊啲嘅 X-Men 片入邊出現過嘅好多人物都會出翻啊！咁呢個當然係佢哋個版本嘅2010幾年係已經被 Sentinel 控制住噶嘛。咁應該佢哋嘅造型都係爛身爛世嘅啫喎。個重點唔係呢度，重點係佢揾。唔見緊隻眼啊！嗰個冇手冇腳啊！咁嗰種樣嘅啫喎。即係你揾得翻晒嗰班演員翻嚟做先難啊嘛。咁啊係。即係最難喺呢度啊！你出嗰啲人物容乜易啫？佢真係揾得。咁可能客串出一出咋，因為佢主要個故事都係發生喺 First Class 嗰個時空度。或者嗰啲人未必出得多長時間得，不過你都要揾翻晒佢翻嚟做咯。啱係。暴風女神絕對會翻嚟啦 ，X 教授即係阿光頭艦長會翻嚟啦。係咪好似連係咪 Magneto 都會翻嚟啊？演員表就係咯。好似有啊，係啦。咁啊當然呢個 Ellen Page 會繼續翻嚟做翻嗰個 Shadow Cat 啦，係咯。咁啊嗰個咩 Colossus 啊，嗰個叫咩話係嘛？Colossus 嗰個鐵皮啊，
鐵皮人啦，咩 Iceman 嗰啲全部即係之前嗰班人係揾翻原裝嗰個 casting 啲人翻翻嚟做咯。係啊。Colossus 或者 Iceman 喺嗰度都其實係出一出嘅啫喎。總之嗰班演員有翻嚟啦，唔好理啦，係啦。咁當年呢個 Ellen Page 啊，即係靚妹啫嘛，而家大明星啦，係嘛？即係當然係啦。而家揾翻佢哋呢班人翻嚟做，唔係一件好容易嘅事咯。咁啊最奇怪一樣嘢咧，就係我仲見到范冰冰個名喺上邊。嗱，因為點解話奇怪咧？唔係我會幫佢話范冰冰會做嗰個新角色嘛，阿冰啊嘛。但係我見到一個電視訪問啊，范冰冰自己咧話佢唔會做 X-Men 喎。佢咁講嗱，咁都係呢啲啊，唔知啦，係啦，因為上次睇住喺度啫，因為你網上暫時而家流出嘅都未係完全 confirm 咁，都冇所謂嘅。咩意思咧？咁你而家流出嘅電影公司冇 confirm 過晒冇 confirm 所任何嘢㗎。咁啊唔清楚啦。總之范冰冰自己都話，我唔知我有份做 X-Men 嘅，咁點解咁講嘅？咁佢話冇喎。咁啊，唔知話亦都可能賣個關子先嘅。唔知。可能佢驚咗啊，變咗家影短片女主角啊。係，即係中國版就有啊嘛，可能又係啊。驚咗啊，唔明咁家影短片啊，佢係。即係費事啊，係嘛，冇癮啊，俾人剪到啊。記得佢對白好似話少個陳冠希喺蝙蝠俠度喎。唔係佢話好似唔好講嗰個 Iron Man，即係等翻最後先講。嗱，咁我就見到仲有佢名咁啦 ，anyway 咁啊，總之就一大紮加埋頭先講嘅舊。咁都唔錯啊，起碼有翻晒咁多人。係啊，你就睇呢個 casting 都以為佢過癮喎，咁今次真係有大。都已經影后級數咯，大明星級數咯。以前就話即係驚請佢哋唔起啊，所以先拆開又即係可能Wolverine 自己有一套戲咁，即係咁樣。咁係咁你但係客串模式就可能唔緊要嘅。咁啊係，可能佢哋都未必係話出好多係啦。咁啊當然啦，即係原裝嗰班First Class 嗰班人都一定喺翻度啦，係啦。咁啊變形女咧係翻阿 Jennifer Lawrence 做翻嘅，大家放心啊，即係唔係轉咗係咯。咁啊嗰班人喺翻晒度，咁啊。即係變咗上次咁肥咧，今次應該收咗身啦。今次咪變翻 Hunger Game 啊嚇，Hunger 咗咁耐啊嘛，OK 翻啦。佢變形能力咧，終於進化到可以將自己變翻瘦。唔係跟咗磁力王喎，冇咁好食啊！阿 X 教授有錢啲喎，好食好住。屌冇乜錢㗎，咁你睇，如果係卡通版嚟講，佢係住爛屋企嘅磁力王嗰隊。唔怪得瘦翻啦，變形女，OK， 好啊，咁啊，好期待咯！如果見到個 casting 咁，哇，咁多人翻嚟，係啊，即係就算客串都過癮啦。喂，上次阿 Wolverine 唔客串咩？都過癮啦，係咪先？出一出啫喎，但係你都覺得過癮啊嘛。咁如果咁就咁多人會翻嚟，都即係好吸引咯，係咯，咁樣咯。咁樣，咁呢個當然暫時未有嘢睇嘅，OK，呢個都有講先，係啦。我當然啊，都連流出版嘅任何片或者相都未有。係啦，好啦，咁啊另一套咧就有啲相彈出嚟係咩咧？就呢個 Amazing Spider-Man，即係當然第二集啦。咁啱啱上一個星期日啊，佢哋就走鬼咗去 New York 晏晝啊，大晏晝走鬼去 New York 度拍啦。咁啊見到 Andrew Garfield 咧就同呢個黑鬼啊，呢個 Jimmy Fox 黑鬼嚟㗎。咁啊好搞笑咯 Jimmy Fox 咧竟然係點嘅造型嘅？即係佢冇變身做呢個電人啦，當然啊。咁佢平時個樣竟然咧係羅家英扮拍嘅咯。唔係啊，佢係羅家英呢個阿文西嗰個嘅禿頭梳嘅喎，即係個頭咧明明中間冇頭髮梳翻頭啊，個頭哇我笑到碌地。喂，點解阿電人係咁嘅平時？喂，呢度唔係變咗笑片啊？第二集即係你睇佢係好滑稽嘅個樣，成日係啊，即係專登引你笑個樣。咁佢又揸住啲咁嘅好似啲 blue print 嗰啲圖咁咧，哇！即刻令我諗起呢個羅家英嘅文西啊，咁好啦，咁呢度當然就睇唔到佢變身做呢個未變嘅，可能佢仲係人嚟嘅嗰陣，即係 friend 嚟嘅，同蜘蛛俠仲要係，咁蜘蛛俠就有見到成套衫啦，哇！真係大眼睛白眼睛喎，好漫畫樣喎變咗，係啊，啲紋都係好漫畫啲質地咁樣睇咧。但係佢件衫嗰個texture 就有啲似翻舊嗰衫度之後嗰個 texture 多啲。OK，同埋印落去嘅咋，其實我見到而家，不過當然呢啲未做特技，咁佢佢之後就可能係突出晒啦。係，即係而家呢度好報㗎，套衫其實係，
變翻。咁啊，同埋特技演員你嚟做嗰套都通常都唔同㗎啦，都爭啲嘅。但係我懷疑佢今次真係想將佢拉翻度似翻件布衫咯，可能佢唔係即係唔係話將佢再改嘅，有機會佢真係想整到係咁嘅。係啊，即係你第一見嗰套衫就 low tech 咗好多嘅，咁但係咧佢就似翻漫畫啲咯，不過隻眼就唔識喐嘅，OK，漫畫隻眼識眨眼嘅嘛，好似係啊，大一時細嘅啫。係咯，即係咯，漫畫就冇得講啦，咁你都好難解釋點解唔明個嘴會大同細啊？漫畫嗰套係啊，明鐵嗰大佬。係咯，咁呢個冇辦法啦，有時要表達下佢嗰啲表情啫，雖然佢係機械面啦。OK，咁啊好啦，咁呢個就暫時有啲新相睇咗就幾搞鬼嘅，咁但係呢個當然要等到呢個14年嘅5月2號先有得睇，咁但係有啲相見到啦。咁我最真係好搞嘢啊！阿電人嗰個演員啊，就係阿文西咁嘅頭，真係我好驚今次變咗笑片啊！原來。即係可能係一個比較搞笑嘅今集，輕鬆啲，冇咁沉鬱，係咪咧？又唔係㗎喎，今集佢又講到話佢哋畢業㗎咯喎，好似話即係 Peter Parker 中學畢業，咁即係可能今集要死啊！即係佢上集條女叫咩名話Emma Stone， 阿 Gwen 啊，可能要死。哦，但係今次演 Mary Jane 出場未啦？邊個 MJ 有，梗係有啦，係咯。但係都係唔得嘅喎，最慘係。哦，係，即係承接翻舊Spider-Man 嘅特徵就係 MJ 係唔得嘅。喂，超級英雄通常喺電影版裏邊嘅另一半都係大家唔係咁，有啲都唔係啊。唔係啊 ，Batman OK 喎。例如啦，Batman 呢度都 OK。有基斯杜化里夫開始有邊個？唔係啊 Batman 咪 OK 咯。Batman 雷神條女 OK 啊，雷神條女都 OK 啊，係咯。喂，雷神冇正式愛情關係啊，咁唔算啊。第2集開始先有而家。咁都係佢條女嚟㗎嗰個係嘛？係阿正。咁唔係個個都盲嘅，係咯，有幾個啲視力特別強嗰啲咧睇唔真係咯。哦，係啊，因為蜘蛛俠啲人視力又係應該幾勁㗎嘛都。係又超乎咗常人，即係又係睇穿咗嘛，可能睇唔到個樣啊，大佬。唔係咁唔係咁上一集嗰個女主角都 OK，換咗 M。唔係佢未變蜘蛛俠啊嘛，之前。哦係喎。佢一變咗蜘蛛就開始有問題啲視力。係嗰陣時又溝入女啊。可能戴得多嗰個咁嘅死人眼罩都整到近視啊。佢都睇唔真嘅 M 雖然點樣可能都。唔係遠視咩？應該佢變咗。或者遠視啦，總之睇唔到啦。總之女一個咁就算啦，睇唔到個樣嘅原來。O K，都慘啊，做超人嘅，係啦。唔係我哋今日唔知夠唔夠時間講話嗰套咩喎？嗰個咩我們都要超能力者咧，今集又係咁喎，又係嗰個有透視力嗰個咧，真係我哋冇講錯，原來會睇穿嗰個人，睇唔到個人喎。係啊，同我哋之前諗嘅一樣，啲視力好有超能力嗰啲人係真係可能有呢個問題。全部都係睇到一棚棚骨喺度行啊！睇到啲內臟啊，原來。係啊。哦。咁點解咧？到底發生咩事？交代2句咁多啦，好嘛？發生咩事咧？唔係呢集就本身其實個男主角就聽咗鹹濕阿叔講話睇個女仔個心口，睇下係咪咩色咁可以分別到佢係咪處女。嗰個叔自己都受嗰啲咁錯誤嘅性教育嘅喂。唔係咁佢其實話自己咩閱女無數咁，佢都係睇碟嘅。睇碟閱女都無數係睇碟啊！啱冇錯，係。喂，粵 TV 女有無數要好似係。係咁結果就揾咗嗰個新嘅另一個人，咁就話可以睇穿嘢嘅。係啊，有透視能力啊，話自己。係啊，賭聖㗎嘛。係啊，咁啊叫佢走去睇一睇下真嘢維理賽。係咩色啊？係啊。咁佢就揾奇去表達嘅，因為佢喺好遠㗎。係，佢唔知點解會向沙灘見佢，跟住叫佢有2支旗嘅，咁一支紅色旗，一支黑色咁樣，叫佢睇咗見到咩色就揈邊支旗咁啊。叫佢揈咩色咧？咪揈紅色旗咯。跟住佢哋就哇，好興奮啊！係啊，跟住佢哋全部喺度歡呼。係。咁但係結果個真相係點解咧？真相其實本真野維賽自己諗，其實本身之前有男朋友，咁其中啲畫面其實係本身已經有關係嘅，同個男朋友。即係肯定唔係處女啦。係啊，咁其實今集都係搞下笑，因為佢呢件事，透視人呢個人都係臨尾先揭穿佢，原來
叫佢睇嗰個，因為好似嗰個博士嗰嘢，叫佢睇睇佢個秘書喎，我叫佢望一望，咁佢望到咧，真係我事先影俾你睇，其實係見到啲內臟啊，即係睇穿咗個人咯，其實係。係啊，咁佢嗰個博士叫佢話可唔可以睇到個心口啊啲咁嘅嘢，咁佢話控制唔到啊。係啦，咁即係同我哋諗一樣，可能超人睇啲女都係睇到啲內臟，喂，幾靚啊個肝㗎係控制唔到個視力嘅佢都係。呢個女幾健康喎，淨係睇到呢啲嘢嘅，從來睇唔到個女個真個樣係點，真係可憐啊！真係原來超人係咁嘅，OK，係啦，唔知啊，有啲超級英雄都係可能都係啊，係啲視力特別敏鋭嗰啲係咁嘅，原來係。咁啊，我們都市超人力者啊嚇，做到第幾集？第4集啊，係。係啊，阿 Tasuku 好似話係咪要介紹下下凡啊？嚇？驚啲人唔識下凡係邊個？先對上一集咧係講咩嘅？之前我哋都好似冇講喎，上個禮拜嚇。對上一集咧係講嗰個可以瞬間轉移嗰個啊嘛。咁但係嗰集啊玩咗一樣好核突嘅嘢，就係佢原來咧佢就想偷啊呢個真野維利賽個電話。咁佢就跟蹤咗去即係嗰個即係個咩？嗰個叫做換衫嗰個啦，更衣室咁啦。哦，更衣室係啊。咁嗰個更衣室咁佢換咗衫去打羽毛球嗰陣，咁啊想偷咗佢電話。咁但係佢發覺咧，佢係啊。咁佢本身因為之前試過話，佢轉移嗰時係乜嘢都帶唔到嘅。係啦，即係自己都變咗光脫脫㗎嘛，咁帶唔走嘢。咁點帶得走個電話咧？佢係諗到個方法喎。係，因為佢之前試佢咪之前講咪話急屎嘅。係啊。係佢話轉移嗰時係連埋啲屎一齊轉移喎，可以。係啦，咁結果你諗下佢點樣偷個電話？嚇，都擺落個籮入邊，擺落去啊！而家啲電話咁大，佢都唔係好擺到嘅，所以佢咧就一路要幻想自己同嗰個基佬鬼佬搞嘢。總之佢話幻想自己係個基佬喎。核突到喊，跟住阿男主角哋咧，結果就叫阿鹹濕阿叔咧，就幫佢用超能力偷咗條更衣室鎖匙，就結果就追入去啦。即係佢話咩第一次超能力大戰，原來就搞啲咁嘅核突嘅。咁啊見到佢喺度着咗阿真野維利賽嗰套校服裙喎，仲要喺度。係啊，喺度塞。跟住見到佢喺度整緊嗰時，跟住叫阿鹹濕阿叔掹翻個電話出嚟，就喺度角力啊兩個。鬥場，咁結果俾嗰個瞬間轉移友就贏咗，叫個電話入咗去啦，入咗裏邊，攞唔翻出嚟。跟住佢又轉移去第二度，咁因為男主角知佢腦諗乜，咁啊知道佢轉移咗去邊度，咁啊係咁跟住佢啊追佢啊。學校天棒。咁如果攞唔翻個電話出嚟，又叫阿叔幫佢攞翻出嚟係嘛？最尾説得到，佢叫佢夾埋佢哋一齊咁，但係個電話又攞唔翻出，咁唯有叫阿叔幫佢用嗰啲念力掹翻個電話出嚟。咁最好笑咧，後尾嘅鏡頭一轉咧，原來真野維利賽已經攞翻部電話，即係佢哋唔知幾時已經擺翻落。咁個真野維利賽打電話就聞下電話，咦點解怪怪地？我都真係笑到碌地啊，大佬！嗱，即係就係咁喺度玩好核突嘅嘢，但係好好笑嘅一套電視劇，咁但係當然出日繼續睇下。嗱，咁真野維利賽咁本身應該佢都係集齊啲唔同超能力嘅人，咁同個男主角真係去搞下事啊嘛。係啦。呢個係日本人點睇 hero 啊？開始話唔係喎，以前日本人啲 hero 唔係咁嘅喎，大佬。係我話 hero 啊。Hero 嗰套電視劇，Hero 就係咁日本版就變咗啲無聊僆仔搞埋啲核突嘢係嘛？係啦，咁呢個真野維利賽，大家有睇開幪面超人科石，你應該知佢係即係就係做呢個女科石噶啦。咁但係下凡又冇乜點做過啲特攝片嘅喎。咁其實我諗下，喂，其實大家知唔知邊個係下凡嚟嘅？我哋成日咁講咁啊，咁下凡邊個嚟嘅？咁當然就唔係香港粵語片演員嗰個下凡啦嚇。即係原來係有個粵語片女星叫下凡嘅喎，我都唔知喎。阿韓永有冇聽過？我唔係好清楚。阿韓永有冇聽過？冇印象。冇印象。我諗冇聽過。老牌啊！即係原來咧有套粵語片叫《玉女追兇》，你應該聽過啦，呢個係嘛？咁佢已經做緊監製，唔係主演嘅，係1966年嘅一套粵語片上架。咁當然之前佢係做粵語片嘅明星嚟。咁唔係嗰個下凡啊，不過就係話唔係嗰個 OK， 咁嗰個下凡叫做陳慧芳嘅真名，香港嗰個下凡。咁呢個下凡都係唔係香港嗰個啦。呢個下凡咧，其實係藝名嚟嘅啫。咁冇人知佢真名叫咩名嘅，日本呢個。咁其實咧就好細個已經出道㗎啦。咁嗰時亦都即係有隊隊其中一個人咁嘅。咁嗰時啊，即係個樣咧好病弱下嘅。咁所以經常喺啲日劇裏邊咧就做啲病弱少女嘅。咁嗰時喺呢個木村拓哉入邊。
嗰度叫 Engine 係嘛？嗰度電視劇係嘛？即係講係賽車手，但係就唔知抌隊咁，即係走咗去嗰啲咁孤兒院定咩幫人揸巴士。咁其中一個啲孤兒咧就係夏凡，咁佢裏邊就做一個有病嘅女仔，病到好緊要。咁後尾咧就呢個嘅加米拉入邊嘅，去到呢個小勇者嗰集啦，唔係1唔係2唔係3，小勇者啊，即係佢巴西龜都變大嗰集啦。咁佢又做嗰個細路仔隔離屋嗰個姐姐啊，咁又係病喎。佢成日做埋晒都好病嘅，可能唔知咩嗰時係咪瘦啲啊？個樣啊怪怪地。開出到咗150幾嘅喎，153 cm，咁可能都係偏矮啦。邊個啊？你講？嗰陣時偏矮有個。嗰時咯。160幾喎。而家好高嘅，而家高嗰啲仔啊，大佬，即係勁發育啦，同埋後來啦，咁啊勁發育當然就唔係淨係個高同隻腳啦，即係而家係 model 身形嘅，咁啊特別係乜嘢咧？就原來又係屬於日本啲人好喜愛嘅一種叫隱喻啊！咩叫隱喻咧？咁原來咧又係唔係點露嘅平時，但係咧原來咧又具有呢個F 級嘅級數嘅喎，咁樣嚇，咁啊經常你見佢跑步嗰陣，你就會見到啦嚇。咁可惜呢套戲咧，佢成日唔知做乜鬼嘢跟住個男主角跑個扮成日都遮住晒嘅嚇，呢個真係我真係激死我！唔係個男主角跑喺前面，要喺後邊走遮住咗啊嘛。係啊，真係呢個真係失敗啊，大佬！行開啲啊嘛，你跑過少少就唔得嘅啫，大佬係嘛？咁呢個就精彩過成日露底嘅，老實講下咁啊，大家一定要再留意嘅。嗱咁啊，有傳說咧就話佢個本名啊就唔公開嘅，咁但係有傳說就話佢個名叫印東夏凡，咁怪個名。咁啊唔知，因為有幅學生相咧，下邊就印住印東夏凡嘅，就話佢學校度幅學生相，咁係咪堅定流咧就冇人知。咁但係日本嘅傳說咧，即係普遍都話呢個係佢嘅真名嚟嘅咁樣。咁我懷疑佢真名就唔係叫夏凡添啦。anyway 咁啊唔知嗱，咁呢個咧就係我哋之前講冇人起佢細佬個底啊！佢有個雙胞胎細佬，咁起到佢細佬個底係知佢姓乜啦，起碼。嗰個係孖生細佬嚟，仲要話咧個樣同佢一樣㗎。不過一樣，可能講緊細個嗰陣啫，唔係依家。依家唔一樣啦。係講起孖生咁，你記得嗰陣時之前年頭嗰套戲咧，個女歌星死咗，揾個細佬扮翻佢嘅角色。唔係嘛？唔通我哋而家睇個夏凡嘅細佬扮嘅大佬？會唔會咧？啲人話佢個樣差咗啊！唔通唔知我係個細佬嚟嘅？咁啊，大家露底想睇真啲嚇，係冇病啊？OK 啊。咁啊，anyway，咁嗰時啊，就係有一個我哋話咧做親嗰套劇就會紅嘅一套劇啦，就係咩咧？就係呢個前型姊妹啊。哦。呢個電話咩話？電話刑事啊？定叫咩話？嗰套叫做前型姊妹啊。咁之前好多人都做過啦，係嘛？咁啊真係做親都紅嘅喎。咁夏凡就係做前型零啊。即係個數學天才嚟嘅嗰個，即係個古仔入邊。咁由嗰時開始咧，佢就唔再做一啲病弱少女啦，開始做啲天才啊，做啲其他嗰啲啊。咁跟住甚至有一套咪講係即係劍道好勁嘅，我唔記得嗰套叫咩啦。揸把遮都係搏死人㗎嘛。咁跟住開始就做啲即係比較唔同嘅角色啦，甚至有啲殺人片啦。咁啊初就講係鵪鶉啦嚇，咁但係最尾原來佢係兇手咯，即係開始做呢啲比較另類嘅戲。咁啊到依家就好突破啦嚇，去到甚至乎做啲即係小變態嘅女，係啦。咁啊上一集仲俾阿男主角扮中添啊！如果大家有興趣睇嘅話，睇咩扮中啊？大家自己諗啦嚇。男主角最中意嗰啲動搖咁嘅啲嘢啊，咁樣嘅。佢集都有喎，集都有，但係俾男主角扮中就主要係第2集啫，係嘛？唔係第3集咯。第3集，俾人男主角一扮到成個飛咗去喎。咁搞笑嘅，OK 咁樣咧，咁啊大家有興趣就睇下啦，都夏凡就 OK 嘅，其實都係咯。咁但係唔知啦，而家就開始個樣怪怪地嘅開始，係嘛？長咗我塊面，因為係啦，塊面長咗嘛。以前好多都越嚟越，點解有好多日本少女個問題都係越嚟越長喎？你當年講滿良子都係啦。咁其實好難嘅，因為佢哋出道咁早咧，即係變咗，即係意思即係佢哋會揾一啲有啲大人樣嘅細路女啊、細路仔啊，即係男女都係噶啦。咁變咗佢再大翻，即係真係成長咗之後，咁你冇辦法啲鼻唔即係高到過咗龍噶嘛，係咪先？即係如果你普通人啊細個都係即係個樣比較圓碌碌噶啦，點會咁標？即係點會咁突嘅啫？係嘛？即係細個樣咁突啦，咁你再大個啲咪？
即係好易變 over 咗咁啊，好似 over 咗啦，係啦，巫婆咁搞到係嘛？即係細個就啱好啊，大啲就唔得啦，即係開始誇張咯就係啦，咁咯。咁啊，同埋易老啲啦，開始係啦。咁啊，可能唔係啲輪廓太突出啊，因為係啦。可能太大人。係啊，咁變咗咁唔係好多個安達佑實或者志明未來啲唔會大噶嘛，係咯。咁安達佑實睇佢啱啱過咗套恐怖片嗰度嚇，梗係覺得幾格格不入喎，做蜘蛛女。哦，喺度好似細路扮大人咁。咁但係安達佑實都仲似細路啊！呢個志田未來咧係最弊個高就唔會高啊，但係怪個樣開始啊。係。即係個樣，但係個樣啊開始大咁咪侏儒咁變咗，好似都慘啊真係。係啊。係啦，我以前仲以為佢大下變袁詠儀嘅添嘛，唔會啊，原來一唔會大，唔好意思。哦，唔係停止咗發育啊！係啊，好慘啊真係，唔知點解。咁啊有啲特殊啲案例啊。咁但係太矮都可以用高踭鞋去修補嘅。哇！你矮到咁嘅程度唔得啦喎。哇！啲手腳咁短，你點樣修補？記得嗰陣時試過有次 Lady Gaga 見總統啊，搞到奧巴馬要抬起頭望佢咩？係 Darth Vader 咁啊嘛。係啊，有對斷尺高嘅高踭鞋咪得咯。唔係咁但係你手腳太短同埋你身形都係短，你點都冇用噶嘛。你唔係喎，你而家係 Ewoks 咁喎，你明唔明啊？踩高橋嘅 Ewoks，踩高橋都係 Ewoks啫嘛，冇用噶。即係你個身形係小雲咁，你點踩啫？大佬冇用噶，嘥氣啦，係咯。咁唔係好慘嘅，好慘嘅。即係你中間咧青黃不接啊，你唔知做咩角色啊。咁一志田未來搞到做男仔嘅，死啦！做啲細路仔啊，即係做啲少年啊，咁佢咁樣。咁大鑊啊！係啊，咪呢幾套戲都係啊嗱啊！之前嗰個信長的主廚佢都話佢係男仔嚟㗎，不過佢即係佢話佢其實係女仔，但係佢平時話俾人聽係男仔嚟㗎嘛。即係做啲咁嘅角色咯。咁你嗰套之前嗰套咩 S.T 嗰度咧，嗰個角色就係男仔嚟㗎。S.T 個係男仔。個角色係咯，但係佢又着啲衫誒怪怪地嘅，即係我話覺得係女嚟嘅。即係唔係你男仔唔會着原子襪㗎嘛，大佬啊，係咯。咁但係佢就你冇睇啲 fashion 嗰啲雜誌咩？即係佢金國亮着住深藍色嘅絲襪出場都係咁啦。即係佢套劇就冇話佢係男仔嚟嘅，不過都係原著話係男仔啦。anyway 咁咪唔扯咁遠啊，介紹下凡啫，咁又講埋第二啲人啊，大佬嚇。咁啊 anyway 咁啊，香港原來有個下凡，日本啊呢個更加要認識啦。呢個而家呢個下凡係嘛？咁啊講兩句啫，係啦。係啦。咁啊，另外就 Die Hard 係嘛？你話有名喎，中意套戲。係啊，Die Hard第6集咁啊叫做咩 Die Harders。係啦，最難 Die Harders。即係死硬點咧？點譯咧？死最硬。死極死唔去啦，或者咁講。唔係喎，硬 Harders 喎，即係最硬喎。最硬死啊！最難死咯，hard 就真係難嘅。有啲人可能中間加個助語詞啊，不過變咗粗口咁講少少啦。死得硬咁樣變咗，整風落變咗咁嚇。OK，anyway，咁今次有咩特別啫？咪又打多次啫，係嘛？今次最特別就係學咗阿 Wolverine 去咗東京。係啊，去日本。係啊，不過佢今次有冇佢個仔咧？我唔知喎。未講話有冇佢仔喎？冇喎，即係淨係透露咗個名出嚟喎，暫時。係啦，冇講，唔知。咁總之就今次紐約同東京兩個城市嘅，咁到底打乜咧？咁係咪今次又會搞到有啲咁大家估好笑喎？我見到網上咧都話，咁有啲咩人會演出嚟？你去得日本，一定有啲日本明星會做啦啩？係咪先？係唔係做咩啫？係咪梗有㗎？係咪先去得日本咁？咁有啲咩人會客串？咁多人佢數咗一大堆嗰啲即係比較正路嘅，咁但係嗰個都唔係最好笑。最好笑咧，佢話咧即係最過癮係邊個咧？就揾嗰個好中意扮 Bruce Willis 嗰個叫做鈴木亮宇啊！即係嗰條友啊，係啊，咁嗰條友啊真係冇乜好嘢啊！即係淨識得扮 Bruce Willis 嘅啫，即係扮佢嗰啲咿牙鬆降嗰啲樣咧。咁但係嗰條友其實好瘦嘅喎，先好笑。即係佢個頭啊，真係好似嘅，又光頭咁好似，但係個身好細㗎，好細同埋好瘦㗎。咁我有片俾大家睇，一陣 Q 俾大家。佢 Q 版咁喎，佢扮到。Q 版咁嘅，咁佢嗰個早排咧仲好笑，佢同另一個咧即係呢排好中意扮前田敦子嘅，嗰個叫做田中智保，
咁啊女人嚟㗎，其實 OK，咁啊但係佢個藝名叫金太郎喎，但係女人嚟嘅 OK，佢扮好多人嘅，但係呢排啊成日扮下前田敦子，即係一個肥矮樣衰扮前田敦子啦，但係好神似喎，即係佢講嘢好似，咁佢同呢個假 Bruce Willis 咧，日本 Bruce Willis 咧就一齊為啊 Bruce Willis 一套戲啊，早2個月就出過一個嘅即係叫做嗰啲叫咩啊，即係嗰啲發佈會咁樣。咁啊兩個出嚟搞笑咁咯，即係呢個比較新啲嘅。如果你揾翻呢個人個名，你揾到啲舊啲，佢喺度即係成佢做翻啲即係虎膽龍威裏邊一啲場面出嚟，但係嗰啲都冇咁好笑嘅係。最好笑就係佢第一次出嚟選嗰次啊，即係佢就係嗰啲搞笑節目咧，即係扮嘢節目係，佢贏嗰次，哇！真係笑到碌地真係。anyway 咁我哋就話，哇！最好今次嚟揾埋佢同阿 Bruce Willis 一齊打，真假 Bruce Willis，咁啊好睇，有啲睇。我講翻個名先啦，其實 Die Hard 咧就係 Die Hard 3最初 promo 嗰陣時個名嚟嘅。哦，係。即係未改 Die Hard with a Vengeance 嗰陣時嘅名嚟。即係呢個名曾經諗過用，但係就冇用，今次攞翻出嚟第6集用。冇錯啦。OK。係啦，咁啊，消息一則嚟嘅啫。咁如果大家中意睇下呢個假 Bruce Willis，一陣 keep 俾大家望下，幾搞笑嗰個人真係，係咯，即係其實嗰個係日本人嚟喎，點解會似 Bruce Willis 嘅咧，大佬？日本人不過日本人好多都好鬼佬樣，不過呢位仁兄就唔係好鬼佬樣啊。喂，即係佢有油到成面鬚根咁樣似，不過而家佢再老啲就仲似，係啦，即係出嗰時都冇咁老，其實唔後生嘅呢位先生係。anyway。咁嗰套佢而家播嗰套 Bruce Willis 戲叫做 Fire with Fire， 我都唔知即係邊套係啦，即係好似係講個有個消防員嘅喎，有一個係咯咁樣嘅。咁啊唔知 Bruce Willis 都唔知係咪主演添啊，係咯。咁 anyway 咁唔關事嘅呢個係啦。嗱咁另外呢個 Cinderella 迪士尼版 Cinderella 即係玩完白雪公主咧，喂今次話玩 Cinderella 咁講好耐，而家話選到角啦，終於咁啊揾到個女我都唔識係邊個，好似都係做啲電視劇啊，叫 Lily James 啊，有冇聽過啊？冇，即係都係做啲電視劇㗎啦 ，OK，咁啊做 Cinderella 啦，咁啊咪打低晒好多即係其他大星咧咁樣，咁啊都 OK 嘅，咁啊後生女一個嘅 ，OK，咁啊就係呢個就係消息一則嘅啫，暫時就未有啲乜嘢好即係好 firm 嘅，即係就揾到呢個人啊 Lily James 咁啊做 Cinderella，咁啊但係未有得睇嘅，有排都未有得睇嘅，呢個會係冇期添啊，暫時冇期添啊 ，OK， 好，嗱咁啊另外咧，咁上個禮拜係翻佢嘅紀錄咧，就都係做啲電視劇，仲要唔係個個都係客串性質嘅。係啊，唔係主角㗎。嗱，咁另外啦，咁白雪公主做個白雪公主個 Lily Collins 就點啊？咁啊當然啦，繼續落咧有另一套嘢啊揾咗佢做喎。啊做乜嘢咧？原來呢個傲慢與偏見就唔係原裝，就與喪屍多咗個字啊！傲慢與偏見與喪屍嗰度即係攞傲慢與偏見搞嘢嗰度係啦，就拍呢個真人電影版啦，終於嚇。咁啊，係咪好似都係之前嗰個林肯僵屍獵人嗰個作者寫嘅？好似係咪？唔清楚。好似係嗰個作者寫嘅個小説。咁啊，今次啊呢啲 Collins 就做呢個電影版啦。咁啊，係咪做個女主角咧？咁啊唔知啊。係啦。咁即係佢會變喪屍？如果係咁，係咪？咁咯。anyway，咁啊呢個又係另一個消息。咁啊，反正我講埋其他消息啦。咁啊，仲有呢個 Ender's Game 咧，又出咗個 teaser 喎。咁今次咧就男主角個細路仔咧，即係之前做 Hugo 嗰個細路仔啦，即係同阿 Kit 哥一齊做 Hugo，變咗大個一啲嘅。OK。咁啊同阿 Harrison Ford 一齊喺度，即係講一輪嘢，跟住先至影少少 teaser 俾大家睇。teaser 入邊咧見到另一個 Hugo 入邊嘅人物就係呢個 Papa George，亦即係啱做完呢個 Iron Man 裏邊嘅 Mandarin 啊，滿大人嗰個咁都有份做喎，咁樣。咁都係做一個佢嗰個教官，咁但係佢好怪，塊面紋晒啲紋身嘅紋好怪嘅，咁亦都係一個好似好酷嘅人咁樣嘅，咁似乎咧呢個 Ender's Game 咧就唔係一個好得意嘅嘢啦，但係好似佢哋係唔係玩嘅，即係其實係一個宇宙軍事學校裏邊訓練佢哋咁樣，咁其實呢個暫時係 teaser 啫，就未有咩睇到，不過就有埋夏里遜福嘅剩，咁原來都幾犀利嘅今次呢套戲個 casting 啊，係咯，咁夏里遜福好似都好耐冇做科幻片啦，係咪？即係中途做好多即係人嗰啲戲啦，最多做有啲打嗰啲都係可能做下總統，即係係嘛？即係或者做，即係佢唔係做啲即係科幻先咧，最少好耐係咪？你話夏里遜福？係咯。你咪上次嗰套牛仔嗰套啊？
牛仔，哦係喎，嗰套啊《達密占士邦》嗰套嚇，打嘅係啦，啲外星人係啦。咁今次呢套就即係翻返去呢啲太空戰爭呢類，就好似好耐久違咗啦嚇，即係又令大家諗起呢個 Han Solo 嚇。咁當然佢都答應咗會做，咁 Star Wars 又如何咧？就未有消息，不過咧啱啱過咗嘅5月4號咧，唔知大家就記唔記得又係呢個 Star Wars Day 喎，就係呢個 May the 4th be with you 啊嘛，因為即係5月4號與你一起咁呢個就係因為個諧音嘅原因，就5月4號就係 Star Wars Day 咁即係提一提大家啦，不過就過咗啦，啱。Anyway 咁Star Wars fans Happy Star Wars Day 咁樣嘅，係啦。好啦，咁除咗呢個之外，佢有一定要補翻上啦，漏咗講嘅就係咩咧？即係唔係漏咗嘅，即係我哋就話冇時間。咁講翻到底邊個做呢個宮崎駿嗰度真人版嘅《魔女宅急便》咧？咁揾咗個女嚟做叫小芝風花。咁小芝風花係乜水啊？咁一眾華文就話係武井照個師妹，其實係錯嘅，同大家講。其實咧，當年佢嗰個選舉咧係選呢個武井照當年一套劇裏邊個妹妹嘅角色。咁如果就係好多人裏邊選咗呢個小芝風花出嚟做佢個妹，唔係師妹。OK，咁個妹就係角色嘅 character 嚟嘅啫。OK，咁而家佢已經16歲啦，咁就會飾演呢個13歲嘅琪琪啦 ，Kiki 啊，咁話係會啲咦喂咁快，明年春天公映，咁好快有得睇，拍到乜咁快拍到？我真係唔知喎，唔通其實已經拍緊，係啦。咁 anyway，咁呢套當然最注目嘅都係呢個導演啦，就係咒怨嘅清水崇啦，如何將呢個咁千真萬爛嘅一個魔女宅急便拍出嚟咧？咁樣恐怖版啊！我唔知佢係啦，咁未必嘅，或者未必嘅。咁我哋即係見佢之前係玩恐怖啫，或者可能會拍另外戲都得嘅咧，咁樣啦。咁之前咧就之前更加恐怖嘅傳說就係佢哋最幾驚又係光力彩牙做啊，大佬。咁佢哋話好彩唔係咁樣啦。咁但係如果話係就絕望啊咁樣，我唔知點解好多朋友都怕光力彩牙，唔知點解咁今次呢套又會唔會令宮崎駿暴走咧？拍到咁未知啦。因為睇見 Eva 已經想暴走搞到巨神兵咁嘅樣啊！咁到底魔女宅急便會唔會搞到另一次暴走？嗰個基本上似 Eva 多過似巨神兵喎。咁呢套魔女宅急便又會變成點咧？會變星矢定變咗咒怨定變咗咩？白色可能。咁我睇下宮崎駿有冇反應啊？可能佢都費事你。係啦，咁荷里活級數嘅製作，佢可能出少啲聲嘅。係喎，咁如果佢揾日本女做就應該唔係荷里活啦，應該係日本戲咯。OK，荷里活片啦，似乎係啦。咁另外柯南當然嚟緊一定有 movie， 但係今次咧就會同呢個雷朋3世啊 VS 啦，正式又嚟過。唔係上次係電視啫。上次個唔係 movie 嚟噶嘛，個電視 movie 啫，算係。咁今次正式嘅電影版，今次會同雷朋3世，我諗就唔係鬥嘅，我諗都係合作居多啦。佢上次所謂 VS 其實係合作啫嘛。係啦，其實合作啫嘛。咁啲人就話啦，哇！咁呢個咩怪盜基德咪冇位企，怪盜個位都要救下雷朋3世嚟啊！咁冇計咁大家好似都幾中意上次呢個組合，咁又睇下雷朋3世撈呢個柯南啦，咁的確係真係過癮啲，係啦。咁織田裕二咧就好似冇喺呢個神探伽利略出現啦，係嘛？係啦，諗加你係嘛？即係繼續有睇落去，但係都仲未見到織田裕二嘅，好似係嘛？冇啊。第二集係嗰個咩村口春來啊？係啦，我爭啲以為金田一會出場添，結果唔係。咁第3集咧就係呢？第3集就大島優子咯。係啦，係大島優子做個。俾人用 message 去追嘅女仔，係啦。咁就今季咧，好似都唔係啲客串明星係嗰個殺人兇手喎，係咪？今季違反傳統喎，識嗰啲竟然唔係兇手喎。仲要我感覺上係即係第2同第3集就其實唔使伽利略都可以知道邊個兇手，是但都查到嘅。即係其實伽利略咧，純粹係解嗰個科學嘅問題嘅啫，同個查案好似甩做到個效果啫。係啦，即係其實甩咗啊，少少係咪？係啊，唔關佢事，根本就好似佢就即係佢變翻好似佢自己套劇都講話佢捉查唔怪事，真係唔怪事喎入邊。
咁啊唔好睇咯，因為之前係都有關係噶嘛，點都係咯，即係之前唔係之前係要解開咗個謎咁樣先可以證明到嗰個係兇手啊。係啊，即係起碼肯定有關係先啦，係咯。係啊，佢而家其實佢唔使解嗰個謎都可以捉到個兇手，不過爭在係揾唔到咩方法解到，點解要咁樣可以做得到？咁咪唔係咁好咯，係啊，即係佢有第二啲證據可以證明到個係兇手嘅，其實而家好多時都。係啦，即係純粹解謎還解謎，捉人就還捉人，好似即係又唔應該係咁咯，好似我即係好似甩甩地啊嘅感覺，係咯。唔係同佢大島優子呢集嗰個兇手太個樣唔得啊，做嗰啲表情。哦。都唔使睇套嘢都知道邊個係兇手嘅。哦，嗰個樣衰嗰個。係啊，佢就一開始咁即刻擦眉擦眼露啤咁，都估到呢個人一定有問題啦，呢個人。係啊，即係喺嗰個尋兇嗰 part 唔係咁咩咯，做得唔係咁好。近視本身好似係即係起碼做咗一半先會爆個兇手係邊個，跟住佢再揾方法證明佢係啊嘛。都唔係咁估到㗎，上一季係。係即係開頭一定估唔到，佢中間先會爆出嚟啊，或者會。咁但係而家直頭係你一開始一做佢已經指埋俾你聽係邊個係兇手咁好似。上一季幾乎有條 formula 邊個係兇手㗎啦，其實，但係你睇到劇入邊咧，你覺得唔似㗎喎，唔係啊，冇理由佢係兇手嘅，你會咁諗㗎喎。要揾方法證明咯。係啦，咁所以呢樣嘢咧就幾好㗎上一季，但係今季好似就做唔到啊呢樣嘢。分開咗啊，而家直頭係。同埋佢阿吉高嚟由李子同阿嘉莉就好似唔係好拍得到啊，仲係係嘛個感覺。其實都唔係拍檔關係，各有各做嘢嘅，某程度上。奇怪就佢有事又揾阿嘉莉掠嘅喎，即係意思佢自己有事點解會揾佢唔好憎佢嘅咩？係咯。唔明喎。唔係阿嘉莉掠自己都揾佢啊，無端第三集好似話整親個屁股嚟揾佢，會知道。係咯，點解會咁？唔知點。係啊，即係個口講到話唔想見到呢個人買，我唔理呢度有，但係又會再揾佢。係啊，解唔到嘅呢樣嘢，最難解嘅呢個謎呢套戲啊。OK，咁啊，都係佢有定玩佢啊！佢攞有受傷，買個肚俾佢。係啊，即係其實佢呢度又係想好似上一季咁疑似性嗰兩個係咪有嘢咧？咁但係好唔係好夾，有啲格不入咁咯個感覺係咯。係好啦。好，咁啊快啲講啊！咁呢個 Robot Combat League 啊，咁我哋上個禮拜都講咗啦，咁就係 final 咗，最尾就防滾架就得到冠軍啊！咁啊馬仔係咪都有啲嘢想 wrap up 下咧？成個 show。個 show 感覺上係越後期啊越求其咯，佢哋。即係嗱，即係你睇翻即係初嗰啲，即係頭嗰幾場賽事，你話嗰啲幾人打就有時淨出慢鏡俾你睇真啲，佢點樣打啊？後來咧就好似比較求其啲啦，即係就咁 roll 機就咁影就算咁樣係嘛，冇乜角度啊，冇乜係佢開頭會影，譬如佢會重播翻佢，譬如打斷手或者打斷腳嗰一嘢點樣打咁樣，會慢鏡影翻俾你。係啦，後尾冇啊。咁同埋咧喺嗰啲賽事安排咧，有幾次都係比較唔係安排得咁好咧，即係人哋決賽咁你打到殘晒先至換手啊，咁呢啲其實喂即係你真係想佢打耐啲，即係個 show 即係可以玩到一集咁啫，係咪？即係呢啲安排我覺得真係唔係咁精彩咯，係咯。佢之前講嗰個咩敗者復活戰又安排得差啦。係啦，咁同埋咧最衰咧就係最後唔緊要，即係贏咗冠軍嗰陣咧就已經出字幕啦。即係其實喂咦你都隆重少少好啲喎，係咪先？咁同埋咧成日即係比較強調咧係攞獎金啊，而唔係嗰個冠軍嗰個殊榮啊，係啦。係啊。係啊。咁提住佢自己都提住係咁話啲獎金喎。啲錢咁咯，即係嗰咩10萬蚊美金咁樣咯。係啊，個 level 好似變翻好似即係啲電視台嗰啲玩遊戲咁，就去攞錢嗰啲。係啊，即係其實係人都知道打贏一個賽事係有錢㗎啦，即係無論你打網球都係有錢㗎。咁但係人哋唔會話錢下錢咁樣㗎嘛，即係人哋都係首先係向住嗰個即係個寶座去進發先，個冠軍係咪先？係啊，攞到名銜先啊嘛，佢自己人應該 sell 係個名銜啊嘛。咁呢個係負啊嘛，啲錢係。係咯，即係錢就唔 mention 㗎啦，係咪先？即係做咩啫？係咪先？唔係，即係唔通啊！你選港姐啊？你係咁講住啲獎品，唔係即係佢有講嘅，OK，但係佢唔會係咁講住㗎嘛，係咪先？女選港姐啲女仔唔會話係為咗啲獎金去會咁講咩喎？呢度係喎。係啊，咁變咗呢樣嘢就有啲令到成件事好似低咗少少，係咯。咁啊，係咪佢哋其實都預咗冇下一季或者下一次，所以就
後來就比較求其啲咧？咁樣我就唔敢講。即係其實我係覺得有啲可惜㗎。呢個 show 其實本來幾有睇頭嘅，應該係啊。咁係啊，同埋臨尾最尾兩個膽，佢哋啲你話係咯，阿 Tasuku 話啲品都有啲問題啊，佢哋嗰兩個選手。係㗎，最尾嗰場係打到好猛啊！即係成啲 EQ 就冇晒嘅，即係當然一嚟嗰個Steampunk 就係未輸過啊，所以佢一俾人打爛部機已經騰晒雞啊！咁另外嗰邊嗰兩父女你係以為嗰個女仔好鵪鶉係嘛？但係唔係咯，即係你見到佢後來佢老豆哋整唔切隻手裝上咧，佢哋講晒粗口，即係嘟㗎，定要係啊！變咗嘟到係嘛？係咁不斷講粗口。係啊，不斷嘟㗎，哇咁樣嘅，你初以為即係你都會幾幫佢哋啊，覺得佢哋好似弱嘅組咁打出嚟嘅，啲後來發覺原來都唔係好弱嘅喎，即係個性格啊，其實係有啲即係唔係幾好嘅，有少少係。咁之前有好多打得比較出色同埋有技術嘅咧，就全部係可能因為部機嘅原因咧，就即係已經敗局咗啦嚇，咁啊比較可惜啲。咁如果決賽咧，好似兩隊都係因為純粹一部機體嘅原因咧，可以打到最後咯，就係咁。係啊，係啦，咁呢個就變咗即係變咗個可睇性慢慢減低咗，就係咁解，係啦。因為中間好多強組已經其實係強㗎，不過即係佢都打得好後，即係例如好似蠍子咁樣。我唔知講係咪太妹定咩妹，但係覺得佢打得幾好㗎，係，同埋佢哋啲 spirit 會好啲嘅，即係個組人咁但係好可惜都始終係，因為佢嗰個機唔係以防守為主啊，咁只要你打唔低佢哋嗰啲咁硬嘅機咯，咁冇辦法嘅，係咯，但係佢技術我覺得佢唔錯，係咯，發揮得，即係起碼我之前都講話佢識得用個爭鋤嗰啲咧，你起碼你發揮咗啲泰拳嗰啲嘢出嚟先啦，係咪？同埋啲食嗰啲即係防禦住嚟攻擊咁樣，呢其餘啲隊都見唔到有啲咁嘅技術。咪係咯，咁變咗你嗰啲，如果嗰啲即係贏得到，我就覺得都比較實至名歸啲咯。咁好可惜就係即係輸部機冇辦法係啦。咁變咗成件事，原來即係最緊要就抽到部即係勁機，即其實都唔係勁嘅，其實部機硬嘅，或者係個設計比較冇咁易打得爛咯。其實個防滾架係因為佢一體成型啊嘛，成個身嗰個架都係。咁變咗係佢變咗冇個腰嗰個位俾你打，根本冇條腰個位俾你打。咁所以你最弱就係條腰啊！講真，你攻擊唔到條腰，你就打斷手啊！即係佢打斷手唔係甩咗嘛，佢成隻手咧，即係流星錘嗰邊啊！係啦，佢反而揈隻手扮到佢仲勁喎，用拳頭啊！咁變咗哇，咁佢咪好強部機變咗係啊？咪就係咁咯！即係所有條件之下，無端端嗰部本來爛鬼機變咗最強部機咁其實你都係咪真係咁實至名歸咧？咁啊有啲誠意咯，係咯。嗱，即係因為呢個比賽始終唔係自己設計部機嚟打啊嘛。如果你話好似賽車咁，機係你自己開發，車係你自己開發，咁冇得講啊！你部車渣啲，部車勁啲，咁啊梗係應該即係人哋架車勁啲都贏都有道理。咁但係因為呢個係大會派嘅部機 ，OK，咁變咗好似都係你抽唔抽到部好機咯？其實係咯。同埋佢其實唔係抽嘅，我覺得佢其實係刻意將某啲機安排俾某啲人嘅。我感覺上，因為佢唔係抽籤嘅開頭，係啊阿嘥嘅，咁所以呢樣嘢變咗唔係咁公平咯，我覺得係。其實係睇到佢好多嘢都係即係後期去編排啲嘢係唔公平。係啦，佢就多咗編排啊，反而唔好嘅地方就係啊，能夠令到佢哋即係自己發揮咗自己嘅長處出嚟咯，係咯。咁樣 anyway，但係我都希望有類似嘅機械人比賽一度有啊，係咯，因為都其實嚟緊都係一個趨勢嚟㗎，機械人運動啊，機械人比賽係咯，即係而家可能你覺得好荒謬，唔係嘛咁樣，唔係啊，真係㗎，係啊。大家唔信你睇啊，2050年之後啲人 predict 就會好多，即係到時你睇體育節目就唔係淨係睇人去打嘅，有機械人打。都可以滿足下人啲獸性啊嘛！你完全斷手斷腳散晒，冇乜所謂機器嚟㗎。係啊，即係唔止係球賽都係機械人落場啊！到時咁當然機械人唔係打人啦，即係可能成全場係機械人踢波，機械人去係啊，會有呢啲嘢出現咯嚟緊。係啊，真係嘅，唔係我講，有啲未來學家講嘅。OK， 2050年啊之後就會好多嘅，即係會淨係普及啊，定係係啊咁樣咯。咁啊到時會變咗啲好似小飛俠咁嘅世界啦。咁啊唔知啊，咁啊好期待咯，係咯。OK 好，咁啊好，仲有冇？咁啊，其實今日或者仲有第二啲嘢嘅，我不如快啲講埋啦。咁呢惡之華原來抌咗一個第3集尤其是嚇，咁啊抌咗呢個動畫同寫實對照版喎，即係其實佢兩格咁樣。其實呢個咧連 YouTube 都有人抌上去睇，咁你可以對翻惡之華，即係話用真人拍完之後咧，再 trace 翻出嚟嗰套咧嚇，咁佢對翻，咦原來佢嗰啲真人做演咗一次咁滯嘅，幾乎係啊。
即係 exactly 演咗一次嘅，咁你又會對比到係點咧？咁嗰個我覺得好值得大家睇咁，其實所以 Bilibili 又好，呢個 YouTube 都有得睇嘅，咁大家快啲揾翻嚟睇咯喎。咁另外仲有呢個嘅悍戰太平洋啦，香港叫做即係呢個 Pacific Rim 啊，英文叫做。咁嗰度咧又係咪有個新啲畫頭啊？係咪有？係啊，新啲個畫頭睇喎。係啦，咁啊點嘅咧？咁樣講兩句。叫向維港打咯。係啊，第一喺維港打啦。點解維港啲水咁淺嘅？可以企喺度嗰個機械人都出名深水港嚟喎，維港。唔係，同埋點解個好似我感覺上好似闊咗咁多嘅港島同九龍喎？係好闊嘅，係遠咗。填海之前嘅感覺咯，係。填海之前嘅感覺係啦，咁係咪地殼變動褪開咗？我唔知啦。咁當然機械人片通常啲機械人都係無辜辜，唔知點解可以企喺啲水，即係半截身喺水度打。但係突然間佢要潛落，跟住佢就成個潛咗去喎。點解頭先佢踩水㗎，大佬？點解佢頭先可以喺水度企喺度打？我唔係好明啊。不過 anyway 咁呢啲係不嬲機械人片都有呢個狀況嘅。咁呢度咁極力重現翻超級機械人嘅片都一定有翻呢個狀況嘅，咁解嘅啫。anyway 咁。我咪再喺度話條路好闊都話佢可以企緊條路。係啦，佢撞唔到兩邊啲樓啊，可以。係啦，突然間條路好闊嘅 ，OK，咁啊，不過冇辦法㗎，呢啲戲通常都係咁要走就啊，就咁睇又唔覺得有問題嘅喎。即係我咁睇咁打咪冇事，冇覺得呢啲咁嘅嘢。即係我哋比較熟啲啊嘛，大佬你香港始終嗰個地勢啊，你會覺得咦點解好似唔係好 make sense 嘅喎？嗰個位唔係咁喎，咁有少少咁啦。咁但係當然你可能以外國人睇就睇唔出㗎，同埋其實佢都做得幾好㗎，算係啦。咁同埋最得意咧，就原來佢哋出動嗰陣咧，唔係就咁坐個機械人度喎，佢係坐喺個頭度之後咧，嗰兩兄弟咧，跟住咧就成個頭啲朋友號咁成日衝落去，跟住同個機械人合體嘅喎。係啊！嗰個出動嗰下都幾過，哇！佢哋真係玩盡咗好多日本超級機人嘅即係嘅嘢啊！真係係啊！咁呢度越睇啊越中意，越睇啊越想快啲睇到，係嘛？係要睇下咯，係啊！睇下啦，係啦。個古仔又唔知咁，但係個表現打到我想睇下佢點。我懷疑咗中間幾多文搶嘅，其實即係直到嗰個男主角波死咗之後咧，可能佢頹廢一輪咧，咁啊中間可能我估啊間唔中影下啲唔同國家嘅人同嗰啲嘢開下戰喺電視機度啊，分分仲要。係咯，類似啲劇情都係咁樣，跟住唔夠膽，跟住臨尾又同個女仔夾到咁啊，回歸咁啦，類似都係。係啦，即係嗰個女仔係阿蘆田愛菜大個咗嚟嘅，其實係咁啊 anyway 咁啊都唔係咁啊點都好睇嘅呢套戲，咁你唔可以 expect 佢打足2個鐘呢啲㗎嘛，咁冇可能嘅，始終有啲人想咁樣啊，我覺得其實有啲今次 Iron Man 啲觀眾都想係咁嘅，咁啊。但係冇可能㗎嘛，大家知道係咯。咁我諗呢套都冇分下級嘅，呢套《悍戰太平洋》咁啊，等等啦。咁好都好似今年幾多月做啊？幾多月做記唔記得？佢7月啊，你好似7月係嘛？係咯，都唔會好耐㗎。咁啊大家等嗰陣係咁啊會睇到。咁或者 keep 翻嗰個畫頭俾大家又望下啦，好嘛？即係嗰個叫做多啲維港嗰段係啦。咁好似仲有啲怪獸要識飛喎。哦，係啊，有隻好似翼龍咁嘅嘢。喺天度抌翻嗰隻主角機落地噶嘛？我懷疑嗰個主角機係咪會換機㗎？即係嗰個好似一開頭都爛咗㗎咯喎！即係佢阿哥死嗰度好似係見佢左邊身爆咗咯，好似係啦。咁到底後尾同個日本妹係咪都係揸翻嗰部機就唔清楚係啦。未知啦，當然係啦。嗱咁另外今個禮拜另一個大件事就係咩？就係嗰隻沖涼缸鴨仔啊，係嘛？巨大版。係嘛？我吹氣鴨啊！吹氣鴨啊！可唔可以想唔想講下關於嗰隻嘢有啲咩咧？俾人話睇到啲遊人嘅態度好差咯，企晒去，即係其實之前叮當都係啊，無端端啊搞到佢企晒擺到企喺個頭頂度影相又有，左擒右擒又有咁，即係其實大家想睇一啲開開心心嘅嘢咧，就唔該請保持翻應有嘅態度啦，係。唔係咁，但係嗰隻大鴨出咗海未咧？出咗海啦，而家停咗喺天星碼頭嗰度啦。咁淨係琴日有30萬人睇啊！哦 ，OK，係超犀利啊！咁其實佢就咁你隻鴨浮喺度嘅咋，即係佢冇揾乜打下燈啊，整下嘢咁。夜晚唔知係影啲圖，全部都喺早上咁啊，冇咩真係企喺度嘅啫。我冇就係咁吹氣擺咗響水度，咁其實佢啲人都影相，好似對比翻佢唔知之前去過邊啲地方咁樣，都有啲相對翻。哦，
即係話今次又再一次表現出香港人炒嘢嘅犀利情況啊！點解咧？隻鴨仔因為天星碼頭有賣嘅鴨仔，每日80件嘅，每日80份嘅鴨仔紀念品啦，一隻膠鴨仔跟一啲貼紙之類嘅嘢啦。咁網上呢隻鴨仔俾人炒到係2500蚊。嚇賣幾錢㗎？本來80炒25咪好過買股票。咁次其實都係咁，上次叮當都好似啲應該咁講，啲紀念品都係一開始即係俾人哋買晒咁來炒嘅好多都。呢個水位勁，因為80份你基本上買唔到。哦，OK，咁但係嗰紀念品係咩？都係一隻鴨仔嚟嘅啫。個鴨仔啊，有啲貼紙之類嘅嘢啦，咁跟住嗰啲人唔知咩嚟嚇。OK，即係一份嘢咁樣。一 set 嘢咁啊，係咯。係咯，咁我諗唔係得意，應該得意嘅。不過即係如果最後又係變成一個炒賣活動，又有啲即係失色咗啲，搞成嘅事，係嘛？咁香港特色啊嘛呢個，即係香港人嘅心態。咁你而家冇電話炒就炒下呢啲啦。即係勁過炒嗰啲漫畫節嗰啲係嘛？應該都漸都冇升。而家冇以前嘅升勢啦，呢啲都冇少到呢個地步，都數千份啦，唔係幾百份啦，唔係80份啦嚇。咁啊係。嗱咁佢話即係有啲就話啲概念啊真係得咁啦，得嘅 DUCK 啦，咁啊成功在嘗試啊咩咁。咁啊呢個。咁其實喺西九展覽嗰啲其他嗰啲，包括隻乳豬啊，嗰嚿屎啊，不過嚿屎爆咗啊，咁都幾得意嘅。唔係隻曱甴咁嘅麼？我見好似有嚇曱甴半隻啦，有嚇，同埋半個人身咁嘅嘢啦。就中咗落地下咁噶嘛，好似係咯。咁啊唔知啦，咁啊大家突然間一時間就覺得好似創意同藝術好似好得咁樣，但係其實反觀就好似喺外國就好得咯，因為喺外國得咗。唔係呢啲全部喺人哋出邊嗰個整，我哋咪話得咯。你香港自己本土搞出嚟個話唔得。係咯，即係香港咁乳豬嗰啲都係香港本土藝術家嘅，咁但係如果唔係有隻得趁住，根本可能未必會有人排隊去睇咯。係咯，即係如果你無辜辜咁香港有嗰個人淨係佢咁，突然間快啲做樣嘢，肯定買黐線啦，係嘛？係啊，你喺外國嗰度帶過嚟咁啊，以為即係點講？又好啲咁咯，一隻20幾尺嘅乳豬，咁啲人可能話傻嘅。唔係啊，唔係我哋唔讚賞，不過我覺得即係大家覺得係得係完全因為佢係外國人啊，呢個係呢啲嘢啦，係咯，即係同埋佢喺外國已經有外國得咗啊嘛。係啊，咁但係香港自己搞就永遠唔會 appreciate 嘅咯，係咯，即係因為我之前都見過有一個即係會係周圍貼啲相出嚟嘅藝術家啦，即係你。即係你當佢好似嗰啲噴漆嗰啲咁咧，但係佢就唔係噴漆嘅，淨係佢係會貼啲相出嚟。咁所以啲相就咁 A4 size 咁大，但後尾咧越整就越大嘅，即係佢都係用 A4 size 拼埋啦，跟住整一整就成埲牆咁大。咁嗰位藝術家我唔記得香港係咪有，好似係咪都邀請過嚟香港搞過咧？係咪我喺天橋頂度黐過啲好大幅相？係咪我唔記得係咪佢嘅？係啊，類似咁樣嘅作品咯，係即係好大幅嘅啲相，但其實係用啲好細嘅咁拼埋埋。咁當然佢嗰個就有啲嘢想表達嘅，係啦。咁但係嗰啲咧變咗你其實你喺香港，你想籌到一班志同道合嘅人去做嘅都唔係咁易咯。即係你一個人做唔到噶嘛，呢啲始終係咪先？咁你要揾到啲人都覺得咁樣做係有意義嘅，同埋帶動到一啲理念啊出嚟嘅。咁其實冇㗎，香港第一樣就問你有幾錢先咁樣，唔使講啦，係咪先？咁啊呢個就冇得搞啊，所以係啦。咁如果你呢隻鴨一開波就問，即係揾到咩錢啊？整隻鴨咁樣，咁你話揾唔揾到啊？而家咪即係你做到依家咁，你咪覺得揾到咯，係咯。即係你拍到套戲，拍到 Iron Man，咁你梗係話揾到啦。咁但係如果你香港話開始拍科幻片，唔噓到你暈咩？係嘛？即係所以就變咗呢個就係，都係人哋做就香咯，係咯。即係好可惜就係咁咯，係咯。咁啊，希望之後香港都有多啲係本土嘅嘢可以出到嚟啦，同埋大家會都中意去睇啊，最緊要。因為今次連嗰個明星都阿劉德華都真係一陣熱鬧啊，係嘛？咁啊，即係有時都要啲名人啊咁去帶動嘅，係咯。咁我覺得市民始終都係
跟嘅多咯，即係香港係啦。咁但係其實如果慢慢會唔會市民有自己嘅鑑賞力會好啲咧咁樣？咁但係一時間好難奢望咯，係咯。係咯，咁至於你話頭先話叮當嗰單嘢，唔止喎，好似話而家咪運咗上內地啊，好似都係俾人大鑊啊，斷晒手，甩頭甩骨就搞到。係啊，斷晒手腳啊，好似聽聞，但係我未至於斷晒手腳，甩晒須啊，眼甩晒色啊嗰啲咯。哦，或者直踩上嗰啲咁嘅道具嗰度啊嘛，話哋嗰啲有咩整爛咗啦，整爛咗啊，都好突顯㗎啦，香港人個破壞力都相對低啲嘅啦，已經係啊。係咯，唔係，我見過其實應該正常，如果台影相又唔會點爛，因為都幾堅固喎佢哋。係。係啊，嗰啲叮當公仔其實都幾硬啊！你就算企喺度，應該就好難企得爛嘅。不過可能實際上太多人企啦。唔係，你正常咁攬住佢或者即係本身即係攞毛咁樣捉住佢啲嘢都唔會爛啦。你真係成個企晒上去咁，成棚人咁就好似踩爛佢喎。冇晒眼珠咁，我唔知佢係咪有人要去直頭刮佢啦。應該係刮啦，即係佢個質地其實佢嗰時摸過去啲漆好實㗎，佢你即係唔會話將佢捽就甩嗰啲。即係當現場睇，其實覺得真係幾硬淨嘅嗰隻嘢係。係啊，即係其實有啲蓄意破壞嘅感覺㗎啦。老實講，即係如果你成棚人攏埋好似 World War Z 咁樣咧，咁你唔爛都唔得啦，係咪？係咯。咁啊，幾條友走上去踩住佢個頭啊！哇！我係咯。我香港係啊，呢啲咁樣先會見過疊羅漢咁擒上去個李小龍銅像啊，大佬。咁你始終講係金屬，咪可能好啲咯。但係 anyway，即係其實你唔應該擒入去啦，佢哋有欄杆攔住嘅本來。咁啊，即係唔知啦。唉，總之就自求多福，真係。嗰啲公仔使唔使還翻俾人㗎？賠死你啊，大佬要還㗎嘛。係，我唔知點攞翻去日本。係咪日本借過嚟定咩？我都唔知啊。日本借過嚟。係嘛？咁如果爛咗咁點啊？咁啊未至於爛咁嚴重嘅，甩皮甩骨甩塊漆嘅。咁我諗以中國嘅山寨技術嚟講，要游翻佢唔難嘅。哇！我諗唔好中國收你啊嘛！我驚好核突喎，大佬。唔好搞啲咁嘅嘢喎，大佬！我驚連個叮當都好似阿丁玲咁樣咧，即係佢阿妹咁咧，點解個袋變咗格仔布？我驚搞成咁大。唔知啦。我呢隻有冇黃色底油？可能經佢修改出嚟變咗一粒色會有塊黃色底油俾你咧。我驚見到機器啊，大佬！變咗透視萬能俠透視圖啊，大佬！係咁啊，有一個係嘅，係咩？真係有其中一個真公仔係一半係機器嘅。哦，真係有機器。係。哦，唔係俾人扯出嚟噶嘛？嗰個應該係封住嘅，你賣唔到去。唔會封住都埋到去㗎，佢哋好犀利嘅，佢哋係咁無論如何都可以。同埋好似不過睇翻上海嗰個冇香港嗰個咁多。哦。可能部分運咗上去嘅。哦，都醒目啊！嗬，即係可能嗰啲都唔要就算嗰啲拎咗上，係咪咁？好啊！香港梁山好喎，出到百幾個喎。係百幾個嗰啲。勁啲，真係。係啊，成條天星碼頭嗰個擺到滿，跟住你入去裏邊仲有幾個大啲時光機啊，嗰啲喺裏邊噶嘛。電話亭嗰啲啊。係啊，有啲第二啲大型道具啲嘅，係啊。咁啊，上海暫時見到就係淨係得嗰啲一個個公仔嘅啫，同埋冇咁多望係冇香港鋪滿成條街。OK，好。嗱咁啊，講開內地啦，咁喂，咁啊 Iron Man 啊，到底啊嗰個內地版本係點嘅咧？咁樣咁當然我哋都未有辦法睇到，但係聽聞咧唔係之前講咁長嘅喎，好似都係得3分鐘嘅啫，係咪咧？3分鐘。係咯。范冰冰嘅對白話少過陳冠希。係。喺蝙蝠俠裏邊。係啦。嗱咁同埋裏邊咧，佢哋話咧，啲內地朋友講話唔係香港都唔知啊，內地朋友話咧，哇好討厭啊，點解咁多嗰啲植入廣告嘅咁樣？咁台面做咩係要擺嗰啲咩伊利牛奶啊？唔係啊，黃學之做手術前係攞包伊利牛奶嚟飲，即係同變形金剛一樣啦。同埋好多聯想電腦。係唔係應該一路做手術一路抹汗，跟住牛奶咁樣咩？咁啊未至於。嗰時嗰日咪有個廣告係咁嘅，
抹汗乜嘢咁，跟住唔知咩檸檬茶咁樣嘅好似，係咯，應該咁啊嘛，伊利牛奶嗰個懟埋嚟啊嘛，係咯。咁另外咧話我哋係咪又話勁用嗰啲 TCL 嘅電視啊，咁咩智能電話啊咁嗰啲咁嘅嘢啊？仲要講係美國總統嚟用喎，係咪咧？呢個留意唔到。定係中國版電腦 key 內嘅咧？知喎，真係唔知喎呢個就。有一説話，我哋揸啲機係唔同嘅喎，係咪？定係另外再拍多個版本咧？我都唔清楚係。哦，唔奇㗎，唔奇嘅嚇。係啦，咁啊睇到連內地嘅朋友都話，嗰陣時好多片，你睇翻，如果你睇翻啲網上版咧，銀行提款機啊，甚至銀行嘅招牌都變晒係蘇聯文㗎嘛。係啊，咁係喎，即係有機會佢專登拍。嗰啲肯定唔係 key 過㗎啦，點？哦，唔係 key。搞咩？話係應該係另外一啲拍咗個鏡頭俾翻外地版嘅人睇嘅。係啦，咁變咗其實連內地啲朋友都唔中意嘅，即係覺得哇做乜嘢啊咁樣，即係好怪咯，即係搞到其實似乎冇咁，仲冇變形金剛咁橫交，變形金剛仲誇張。嗰陣時，成棚着紅色衫嘅細路仔咁樣出嚟歡呼咁嗰啲，唔係連內地呢啲係符合中國特色啫，外地網人唔會插呢啲嘢咁，係嗰啲咁嘅植入式。唔係啊，都唔中意啊你都，你唔好以為內地啲朋友唔識欣賞啫，咁佢哋都睇超人科幻勁過我哋啦而家，佢都唔中意㗎，好多好即係唔係我唔知啦，即係有啲人覺得都搞到怪咗咁多呢個套戲係咯。同其他個唔關係咁硬咁將呢個嘢擺落去，咪覺得怪咯。係啊，聽聞仲講國語添嗰段係啊，做咩？即係啊，佢哋覺得無厘頭啊！佢哋話係咯，咁唔佢哋覺得其實例如范冰冰同黃學哲基本上可有可無咯，冇同成個故事係冇乜關係。佢都唔知 pick 到邊個，即係總之唔係內地啲朋友會中意啦。佢哋話邊度中意喎，都唔知不知所謂佢哋話，做咩咁樣嘅？係咯，即係佢哋仲話我想睇翻原本嘅版本添咁樣。咁啊，應該冇乜唔同嘅，多咗啲多3分鐘。係啊，咁咯。係啊，係咪拍過唔知啊？因為你其實你睇翻之前變形金剛啊，嗰啲植入式廣告冇拍過啦，香港睇都係全部聯想電腦，都係全部伊利諾牛奶㗎啦。好無聊聊，做咩無端端喺度俾人追殺緊，會揸住包牛奶嚟飲？嗱，咁咧就導演就話其實完全佢哋冇掂過嘅，即係美國嗰邊就係拍美國嗰個版本，中國嗰邊係自己拍嘅，完全係嗰個中國嗰啲片段咁樣咯。可能又係自己收咗錢就再拍多少少補鏡啦。係咯，咁啊羅拔唐尼咧就今次當然係有去到即係大陸做呢個即係首映啦咁亦都即係都有啲片段嘅，唔知大家有冇興趣睇啦，係啦，即係，但係咧我揾到好多片段就係話喺呢個北京呢個咩話太廟啊，即係故宮太廟啊，但我竟然揾唔到係 Iron Man 嘅啫喎，係全部台上表演唔同單位自己 key 上去，係啦，咁啊包括有一位唱嗰啲，即係其實係藍花旦嚟嘅嗰位，係叫做係咪叫李玉剛啊？係，玉剛唔係沖涼嗰個玉剛，即係一塊玉個玉啊！一個無敵金剛嘅剛嘅李玉剛咁有男人嚟嘅，不過唱上一歌突然間就會即唔知捏住邊度咁，突然間就會變咗女聲啊 ，OK 咁啊勁多佢嗰啲片有嘅，即係你一揾呢個 Iron Man 3首映就揾到佢，揾唔到 Iron Man OK 勁多即係上台表演嘅唔同嘅嘉賓咁啊，唔知啊，同 Iron Man 冇關係嘅，冇關咁，同埋仲有啲勁多熱舞啦，有啲女。即係 Iron Man 女，但係全部中國妹啦，咁啊，但係亦有啲即係喺度跳埋啲好似 break dance 咁樣，即係總之好多即係佢哋覺得好騎呢嘅 show 咯，OK， 即係騎呢得嚟又冇嗰陣時冇嗰個印度版嗰個咁搞嘢啊！印度冇嘅冇唔搞嘢嘅情節就係冇搞嘢啊！佢即係趁機可以好出下場啦，咁即係咁樣咯，唔同嘅單位。係啊，咁啊幾無厘頭啊！講真係嚇，咁你。總之其實內地朋友都唔係個個睇得咁，即係覺得咁過癮咯，係咯，即係做乜嘢啊咁，跟住即係點解要咁啊？有啲人話係咯，咁樣咯。中國特色啊嘛。唔知啊，係咯。咁另外話 Iron Man 咧係咪去咗嗰個股市，即係紐約股市咪開市咁啊打下鐘咁啊嘛？好似我見到啲相係咁咯。哦，係啊。堅嘅。好係應該幾過癮喎？點解去走去嗰度玩嘅係咯？
係咯，嗱呢啲嘢咪過癮啲咯，即係唔係搞啲一定要搞啲咩大場面，有時即係有啲得意嘅場合出現下，咁其實呢個效果仲好咯，係咯，咁樣咯，係咯，好咁另外，如果大家有興趣，可以買今次呢個 Mark 42嘅呢個 size show 啊，出咗個等身大嘅2米16cm 高嘅一個，即係都可能或者連地台唔知係咪？咁唔係喎，我話身長喎，咁應該係淨係個 Iron Man 都2米16，我諗連埋個地台啊，呢個應該係嘛？咁啊重量咧就係呢個47.63 kg 嘅一個東西啦，咁就賣呢個美金呢個8499.99嘅，係啦。咁啊大家有興趣咧可以諗佢，咁我相信古天樂買咗㗎啦，應該咁樣。咪但係香港好似又啲人睇完套戲啊，對個 Mark 42啲好感度下降咗好多。其實就真係麻麻地，咁樣嘅。同埋套嘢冇表現啊嘛，一個廢字形容。係啦，咁樣啦。好，咁我再講多啲咧，就係純粹一則就係呢個新海誠啊嗰套嘅言葉之庭啊，就話會香港同步做喎，喺 MCL 德福戲院5月31號咁啊，聽住先，係啦，聽住先，因為初 EVA 都係咁講嘅，OK，咁結果冇同步做啊，咁 anyway，咁啊，但呢套同步做機會又大啲，因為上次阿新海誠都係嚟嘅，OK，係啦，咁啊，大家有興趣睇佢最新嗰個作品，即係整鞋啊，嗰個男仔多個女人整鞋嗰個言葉之庭嗰個故事，有興趣就到時睇下5月31號，係就係咁啦。好，有冇嘢補充？冇啊，係嘛？好啦，咁啊講下個禮拜係做乜嘢？我成日以為下個禮拜做呢個《星空奇遇》啲未做，係啦，下個禮拜會睇到呢個《暴風女神》就另一套戲，就做呢個聽電話妹就對 call 救心通話，咁同埋嗰套嘅香港導演拍嘅一套疑似日本風格嘅推理電影啊，叫《溫泉》啊，即係其實之前講到《人間蒸發》，咁啊睇下大家有冇興趣睇下嗰套。咁另外嗰套嘅 Last Exorcism Part 2啊，咁香港叫做《魔區人2》啊，咁睇下大家有冇興趣睇下呢套啦。咁另外嗰套 Dark Sky 即係初以為係間屋鬧鬼，但係原來咧係外星人老劫嗰套夜空，下個禮拜亦都會睇到。好啦，咁啊《星空奇遇》呢個黑域時空係幾時做？就係再下星期5月16號嘅，咁同埋大亨小傳啦，咁同埋有套泰片啊最得意就叫嚇鬼阿嫂啊，咁佢竟然話係喜劇嚟嘅 ，OK， 最奇怪，明明鬼戲嚟噶嘛。咁另外仲有一套咧，大家唔知有冇興趣啊 ？AKB48嘅呢個《心情記錄3》喎，係啦，少女眼淚的背後咁樣嘅，係啦。咁啊呢個就算係實錄片啦，係咪？算唔算？AKB48係啦。咁另外呢個5月23號就做呢個狂野時速6啦，同埋呢個另外又有套泰片喎，叫奪命倒數夜，不過呢個就係殺人嘅，唔係鬼戲嚟嘅，係啦。咁另外5月30就係呢個劉德華嘅天機啊，同埋咧呢個北美就會睇到呢個 Now You See Me 啊，即係嗰個即係佢哋用魔術去打劫嗰套啊，叫做非常道啊，嗰度咧就會香港就會6月13號先至做嘅，係啦。咁另外嗰個 After Earth 啊，好似終於有香港片名啦，就叫即係嗰個Will Smith 同埋個仔嗰度咧，叫末日1000年啊，應該呢個係香港嘅正式片名嚟嘅，係啦，咁樣啦。好，咁啊睇下先，飛少少啦。超人 Man of Steel 就應該6月27號做啦，香港係咪？就另外，呢個白宮啊，再次淪陷啊，就又有套新嘅，又講白宮冧咗，俾人攻入嘅，叫做 White House Down，就呢個白宮末日就會7月4號呢個新啲，係咪 Pacific Rim 咧就呢個可能係北美啦，就係7月12，香港好似我未有好確實嘅期，但應該都會 around 嗰段時間係咪？唔會爭好遠嘅應該，係啦。好，咁我睇下仲冇啲其他要加嘅嘢先啊。Endless Game 冇啦，Endless Game 都係11月28，好算啦，其他啲差唔多頭先冇咗，係啦咁啦。咁啊韓永應該都會睇《星空奇遇》啊，係咪啊？再下個星期係咪？係嘅。都會。而家點啊？有冇問題啊？隻腳仲冇事啊？冇乜事，行到嘅。好翻啲係嘛？係咯，應該下個星期唔係下個再下星期應該都 OK 啦，係嘛？咁啊一定要韓永睇啊《星空奇遇》，因為我哋都我哋睇完都冇用㗎，即係因為裏邊你一定要你先講得翻嗰啲比較細節啲嘢啦，係咪？係啦，咁啦，好，咁啊差唔多啦，係嘛？好，應該都有唔少《星空奇遇》迷嘅。唔係咁講主持啊嘛，咁你係咪先主持？咁我哋邊度咁熟啫，係嘛？咁你始終呢個話係新故仔，但係都可能同舊嗰啲嘢有啲關聯㗎嘛，係啦。咁到時再解翻啦。不過我見到 poster 咧就有隻好大隻咁嘅太空船追住隻冒險號喎，其實嗰隻係咩嚟嘅咧？有冇咩頭緒啊？咩意思？
未知啊，即係可能有一隻新嘅，但係嗰隻船個樣都有啲似係好似冒險號嗰類咁嘅太空船嘅樣嘅喎。咁佢成個宇宙世界都係咁㗎啦，啲船。但係嗰隻船大好多嘅喎，有啲咁大隻嘅艦嘅咩？佢哋有咁你例如蛙文能啲咧，啲戰艦係1000幾 Q 好㗎嘛。但係嗰隻船似係地百幾啫嘛。嗰啲個喎，沙 fit 嗰啲樣嘅喎。嗯。知啦 anyway， 咁呢套戲另類時空嚟嘅，可能有第啲嘢啦，係啦。咁佢就講嗰個福爾摩斯嗰個角色好似係一個一人恐怖分子咁得人驚嘅，係啊。佢話唔知啊，有咩咁勁？而家暫時未知啊。咁肯定都係好醒啊！佢一位冒險號嘅前副艦長啦，咁睇下點解會搞成咁啦。係啦，咁啊睇畫頭就相當精彩啊！咁啊嚟緊呢度係嚟緊我哋要等嘅下一套大嘅科幻片啦，係咪？嗯，係啦。好啦，好咁啊，講住咁多先，下個禮拜繼續啦。咁我哋鳴謝翻提供咁多資料俾我哋聽眾們，多謝大家咁，同埋鳴謝翻咧，即係一路同我哋砌片嘅聽眾，係咁啊，大家上去支持下啦，睇下俾下 like 咁樣啦。OK， 好咁啊，講我哋 email address 係 tasuku@yahoo.com.hk/tasuku@yahoo.com.hk。咁如果大家有咩報料或者我哋咩講漏講錯，歡迎寫信俾我哋，等我哋回信嘅。咁你網上播放時間咧就係 openradiohk.com 逢即係日晚11點啦，同埋 onairpower.com 逢即係2晚10點嘅。另外三文治 openskyradio.com 美國時間逢星期一啊，有我哋後期製作版嘅。好啦，同大家講聲，拜拜。拜拜。